大家睇唔睇到個 feed 裏邊？我哋今日有一位受精戰士。受精戰士即係咩啊？即係你今日受精仔啊嘛？佢唔係今日，我唔係今日，唔係受精仔啊。下個受精？啊！八號先正式受精㗎。廿九年前受精啊！二十六年前嘅二月十八號，我正式受精。誒唔係喎，再加十個月前，再加十個月前係啦。我唔係做晒，即係。

阿 uncle 應該今晚又係諗住再嚟嘅時候啊，再嚟多次。好啊好，因為因為上個禮拜即係你講開我爸阿媽有冇睇？啊唔係，首先同大家道個歉先。點解開始咗咧？就係由於我翻到嚟，翻到好問啦。咁原來有兩個聽眾真係好有心，聽眾阿 Ivy 同埋阿 Larry 就係買咗蛋糕嚟同我預先慶祝生日。因為我冇諗過嘅，因為都早咗成即係叫六日啦，六日啦，五六日嘅時間，咁我都冇諗過嘅，咁就。 所再翻嚟就唔係<的>，我直情唔知佢生日添，啊，好老實講，<吧>我真係唔知啊！我都唔知啊！我真係唔知，因為我<的>我又係嗰句啦，我記得一年前嘅今日呢，曾經有人嗌醒過我，就係、是、Facebook 嗌醒我呢就叫我祝呢 e 友生日快樂嘅。邊個 <laughs>、啊、<誰>我記得一年前 <laughs> 我瞓緊覺，佢突然間。 drink 彈起，然之後我睇邊個咧？邊個？咁然之後就 Facebook 咯，佢話有冇興趣同呢條友講生日快樂嘅嘛？通常都有。係啊係啊，多謝啊！你當其時留咗啲咩先？可以睇得翻。冇我記得嗰集節目一樣，就留留咗你一鑊。係咩？下次生日好。都睇下 s Friendship 先。係啊，睇下有冇仔咁啊。咁另外就係，另外就係。大家以為今日咧？ 系啦，你讲啦，就你约嘅嗱，你约嘅嗱，你口你口，仲要晏昼再问佢嘅时候，但系唔关事，但系唔关事，但系唔关事，即系大家都以为今日系阿 Cobra 嘅死期，系系啦，但系你谂住我睇下过唔过到，过唔过到三日，命中注定咧，佢就可以过多六日，唔系睇下唔系延迟执行，系即系睇下我生日，即系我自注定我死嘅时候咧，唔系二十五岁，系二十六岁先死得嘅，好少我啲。 死作为一个死神，但系佢放飞机，系啊，死神甩底系一件好难嘅事嚟噶。系即系正常，你只可以逃避嗰个嘢。死神发嬲，你一系揾咗师师叔或者师傅佢哋咧，就搞咗场，做咗好多嘢，做咗好多嘢，延长你嘅寿命，搞咗好多嘢噶啦。即系我 save 咗好多嘢喺个。下个礼拜嘅题目系咪叫死神回来了？死神回来了啦，死神冇放飞机啊！下个礼拜系，我唔知有冇听死期到了，我唔知佢有冇听啦。

系啦，先正式放。忙翻，咁佢就话佢唔好意思，即系需要话飞机嘅嘢系要早放嘅，<laughs> 即系唔好太迟放呢啲咁嘅嘢。唔系嘅话咧，就会令到大家产生好多唔同嘅<的>意外就出现咗。<的>但系头先我想讲咩咧，就系、是、上一集完咗就是、上一集。但我见你一听到个死神今天不来了，你突然间松咗啖气咁，好似即刻晏头先食个餐饭，食得开心好多啊，个蛋糕都。 但嗰都切入市場咯，切到落底，頭髮都短埋喎，即刻，個人高興，係頭髮都短埋，你知唔知點解？ 啲人成日都話咧，臨死前要執得正啲。咁 <laughs> 我驚個髮型師咧，即係你死咗之後咧，你就係俾阿亂嚟<來>，俾阿識源師傅嗰啲去做噶啦嘛。驚佢冇冇蝦同你整。係啦，咁我都想我死嘅時候咧，個<的>樣係我自己想嘅樣。咁我就同自己講：啊，剪一剪個頭髮，係<的>我死嘅時候就係咁嘅樣都唔錯啊咁樣。<的>結果又唔嚟啦。哦，咁唔緊要，既然係咁嘅話，下個禮拜阿、啊、陳,陳師傅嚟完之後咧，再下個禮拜我哋揾阿識源。 嘅时候，帮我设计下化妆，即时化妆，要摆一个礼拜先，因摆一个礼拜先啦。喂，其实都得，其实我都想试下嗰啲，唔好讲啊，唔好讲我想试下。等我讲，试下嗰啲化妆品，化妆品喂，其实唔系普通化妆，品。化妆我同我化妆我冇特我以为要特别上粉啊，特别佢唔会有只咩咩嘢 Max 乜嘢咁样，跟住 For u Death 咁样，唔会 Max Factor。

嚇，中意我少用化妝品，我哋我哋買翻俾 <laughs> 敷面膜咯，一系就啱啱 <laughs> 最近好 <laughs> 少可人 <laughs> 啊，係啊, <laughs> 啊，敷一敷塊面膜、啊、先咁、啊。啱啱臨。 冚過嘅話，我哋敷個面膜，滋滋潤翻，保一保濕下先。咁上個禮拜我哋就請咗一善師傅上嚟啦。咁好難得就係一完咗節目，我阿媽就即刻 send message 俾我。佢講咩佢原來有聽節目嘅。咁佢就話：鬧你嘅。今集好好聽。哦。係啦。咁因為佢覺得一善師傅講得好啦。咁另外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咧？咁我阿媽就成日同我講話阿 j a c k i e 好好笑咁樣啦，即係唉笑死佢啊，笑死佢啦咁樣。跟住我就得失咗一樣嘢啦，就係永遠你嘅親人咧，都係唔會支持你嘅。 哦，呢、这個一定嘅喎、哦，係啊，<的>即係會睇其他，即係譬如誒佢家姐，佢、so, 聽節目係因為哦我要聽 k o b r a 啊咁譬如我阿媽,媽聽節目係因為 Jackie 啊，覺得 Jackie 冇錯，八妹真係識揀你。 系，即刻靜咗，靜咗，我有啲驚先，唔緊要，我家姐睇翻你。係，咁啊，即刻舒服，即刻舒暢，一人換翻一個，一人換翻一個咁就。你老婆會睇你嘅咧，你唔會？唔會，唔會，因為你平時講得太多。食係，唔係，你反而覺得佢哋應該唔講嘅咯。唔會講，唔會講，點會講呢啲嘢咧？有冇好講你你見佢咩啦？你見佢而家喺度都唔講 U F O，食飯仲邊會講 U F O？我而家呢度唔係唔講啊。

系咪啊？都唔系嘅，下个礼拜啦，或者过两礼拜讲咯。下个礼拜死神嚟喎，但系死神来了，死神有了，哦，死神有飞机，再次飞机咧，死神再飞机又咩噶啦？再攞买六合彩噶啦，分身落去买啊！再线多次头。死神可以走两次，系咯？呢件事真系要咩啊？冇几多人有咁嘅机会，几多人可以有咁嘅机会？直头可以列入去呢个呢一最讲嘅死神唔系个个人都杀噶，佢专晒我咁制噶咯。系啊，咁佢都放过我两次嘅话咧。 咁、嗯、即系死神可能已经厌倦。喺度呼吁下啦，如果陈、嗯、师傅你觉得唔想放过佢嘅，即管封烟入嚟啊！我哋封烟电话系几多号咧？诶、呃，等下喺揿住。五二二三三八零四，同 <laughs> 我哋诶呢一个 Area 五十一区嘅总司令联络。系啦，或者唔系姓陈嘅。 都可以封煙入嚟噶，<laughs> 其他聽眾都可以。其 <laughs> 其實我成日都收到啲 message 咧，係講嗰啲誒，佢、呃、有鬼故啊咁樣、哎。不如今日封煙好嘛？唔係，我大家可以再下半下半節不如封煙 share 啊，每人係啦，啊、五二、啊、三三八零四。唔係，我反而覺得咁，嗯，咗好即刻打入嚟。不如就你依段時間都可以打入嚟嘅。依段,段時間我係玩下戲嘅啫。你打電話入嚟玩咩啊、哦？玩下戲咯。你同阿希，即係你打電話入嚟，阿希同你講兩句，<是>即係大概你嘅故事係點樣。咁咧就我哋可以安排。 哦，好啊，安排得好啊，好啊，系啦，嗱，不如咁，冇手听电话系咪？你唔需要成日 o p 嘅，你唔需要成日转 cam 嘅，系啦。呢个节目就唔系好需要睇我哋大头嘅，或者你斋 show 埋出飞度都冇问题。我哋趁阿趁阿今日趁阿陈师傅唔喺度啊，先讲佢少少坏话先。哦，好啊，你讲啊，即系，哇，等阵先，一阵，你咁勇敢，我等你讲，咪一间讲少少先，讲一啲关于我点样样开始认识佢。 我谂谂下，我暂先讲。点解你谂谂系你仔？我谂下暂先，我谂一谂，我谂谂有啲咩可以讲，有啲咩唔讲。我话俾你，知，因为点解咧？你讲陈师傅同陈师傅嘅嗰个嗰个认识同埋嗰个嗰个过程，同埋我知道佢啲嘢嘅内容咧曲折离奇。我一定要过滤一下先嘅。哦，点解要过滤呢件事用过滤呢件事，一定条过滤下先。过滤同埋嗰啲咩啊？ 点点啊？筛选筛选系啦，同筛选嗱过滤呢个字好嘈，筛选好痛咯。我觉筛选件事就好痛啦，系啊。通常嗰个人痛嘅啫。你你会唔会你筛选痛唔痛啊？我筛选唔痛。我好少筛选，我未试过筛选。我未试过筛选，你试过筛选未？我唔明你讲乜嘢？系啦，咁我要筛选一下，同埋即系研究下呢个睇下有啲咩讲得。要筛选我帮你。我谂一谂先，因为有两单嘢可以讲嘅，因为我哋我好耐即系讲讲紧系都五六年前识佢嘅。系。 即系佢嗰阵时，我以为佢诶、呃、都年资有翻咁上下，但系点知原来佢好后生嘅嗰阵时，我认识佢嘅时候，唔系年资，我讲佢年资啊，哦、即系佢可能好后生就嘅出嚟，哇，好好好,好难讲，好后生就已经系师傅系啦，都系好后生嘅师傅，咁好、啊、老实讲，即系佢更加。咁当然佢亦都系有翻咁上下年资啦，連用年资同年龄唔系。 成正比嘅。你呢個頭盔嚟嘅咩？原來。你吹啊？你剪頭髮啫。其實佢剪到好短，呢個係頭盔嚟嘅咋？都幾似喎。我我呢個係 lego 啊，我係拆咗出嚟。大家睇住啊，就係變魔術啦。拆出嚟係上高有個蓋喺度啊嘛。呢個髮型係新嘅，我都未見過頭盔咯，咪係啊，我未見過。戴晒頭盔咁樣啊，好似。咁陣間試下講下啦，因為有好多趣味嘅嘢都可以 share 翻嘅。趁佢唔喺度，如果唔係咧，我跟佢坐咗喺度咧。 我又講唔到，然之後佢又話，佢又喺度掩飾噶啦。係啊，你坐喺度開唔到口噶啦，你。我梗係開唔到口啦。係啊，佢啫嘛。咁啊，好多好多身邊嘅人咧都有問我，即係話點解我有啲可能未有咁深入了解呢個節目，問我點解咁驚陳師傅。係咯，我都唔係好明，我好了解呢個節目，我都。唔係，我懷疑有冇人？喂，我想問下。 听中有冇人唔识陈如之师傅嘅咧，嗱<喇>你唔识嗰啲举手啊？唔该，我我要讲下我哋嘅关系先嘅，有有嗯、即系最初期咧，我记得我喺节目度讲就话啦，嗰阵时睇《欧欧有鬼故》系 TVB 嘅，系佢<的>有,有上过去嘅，佢有上去，点解会带起呢个人咧？我就话<的>啊，有个师傅几靓女啊，即系后生嘅，系咁<的>跟住就上咗去，但系我唔知佢叫咩名，跟住当其时袁卓君就即刻好大反应，喂！ 後生乜嘢得一個嘅啫喎，咁樣你就即刻 search 咗陳子步問我係咪，跟住我,我就 search 翻係啦係陳宇之啊，跟住你就話 <laughs> 要介紹你識啦咁呢、这個，咁嗰陣時就已經係咁樣，哇唔 <laughs> 介紹你識唔得啊咁啊呢個好嘢嚟噶，咁啊係咁嗰陣嗰時就第一次咁樣去喺去。<laughs> <laughs> 第第一次認識，即係大家叫做相認咗。係啦。咁跟住到上到嚟節目嘅時候，大家就拎住呢樣嘢，就係不斷同阿陳師傅講咗：「阿 c o b e 留意咗你好耐㗎啦。係啊。因為大家就產生咗一啲微妙嘅關係啦。陳師傅喺度嗰陣時，我好似係咪現場㗎？唔係，你走咗㗎啦。我走咗，所以先走咗啦。你先介紹我識嘅，所以當其時聯絡嗰個係我嚟冇錯冇錯。咁跟住嗰時，原籍關係曾經講過就係：，誒，我都有諗我要去㗎，但係拖到等我走咗先約起上嚟啦。即係等我離開咗香港。 我先至叫佢上嚟，我知道咧。通常佢第一次上嚟咧，系咪咁多次你都唔喺度啊？佢唔喺度，你個賤人啦！我計啦，所以我咪做。你個賤我咪就同哥嗱，我俾個電話你自己約，你約到佢就約啊上嚟啊。反正我唔喺度，我唔驚。而家我我點解要驚咧？你又而家又咁咩咧？經過一段時間，佢要再抽段時間。然之後喺台灣，係啦，大膽咗個人係。 有勇气咗，系，嗯，西传咗喺嗰边，喺嗰边西传噶，系啊 <laughs>，嗰边西传咗嗰啲，咁就翻到嚟就。冇错，所以系，咁跟住之后我谂下，因为喺节目嗰度头先我都见到 comment 又话，诶、呃，你做咩望跌博同埋跌博美女啦，咁、那、嗰、個、<的>段时间，我谂呢一扎嘅听众就真系多咗啦，同埋我认识陈陈师傅嘅时候咧，都系跌博噶，我都仲系惊紧灵异嘢嘅时候嚟啊，咁<博>、哦、即系佢佢专讲灵异灵异嘢噶嘛，你而家唔惊噶啦。 好啲啦，而家即系企喺你面前唔惊嘅系嘛？冇咁惊嘅就系、是、耐冇见，因为咧最近咧即系身边住系嘛，是是有啲朋友咧 <laughs> 知我做呢啲节目之后咧，佢 <laughs> 又会问嘅，即系佢又话啊你讲下，佢听完一次又好惊，咁、嗯、啊下次认识到第二个朋友咧，咁嗰次我同佢去介绍另外啲朋友识佢，我,我你知唔知 Cooper 有啲咦嘢俾你分享俾你听啦？咁、嗯、我就讲啦咁样，咁而家好轻惊，即系、就是、每一次嘅切入就系由我哋厕所嗰件事开始啦。試試嗯，咁、嗯。 有啲人又覺得好驚喎，即係佢聽我講嘅時候好驚。嗯、我唔知係咪因為嗰件事喺我親身上面發生咗，而我又講過出嚟得太多次啦。嗯，而令到件事就開始真係好故事性啦，好、嗯、故事性同埋我唔知係咪因為適應咗啊？咁、嗯、所以除非有啲，既<的>然你知我哋都好耐冇正式真係講嗰啲好好靈異嘅嘢。 不嬲都系佢講啲好輕鬆咁樣去做啦，即系我都未試過啲好怕。我唔係啊，我嘗試過好靈異咁講出嚟，大家覺得係好搞笑。係啊，我都唔明。其實我我唔覺得好恐怖。我唔覺得好恐怖。我覺得你咁樣恐怖咩？唔恐怖。我覺得你咁奇景嗰個，我覺得好恐怖。覺得你咁樣講個靈異故事出嚟，你好靈異咯！件事好恐怖。係啊。 所以就誒呢啲靈異嘅故事，我相信都要交翻俾其他係啦，<的>即係可能係嘉賓先講到。咁所以我本身都幾渴求啊、呃、陳師傅今晚上嚟嘅，嗯係，即係希望即係我氣氛，我要與你硬碰咯，係<的>試一試啊嘛，做咩？ 陈师傅佢话佢愿与你硬碰，易爆裂嘅高速你。你估陈师傅依家有冇听紧？冇啊，我唔得。陈师傅，陈师傅谂。<想>不如我录低佢 WhatsApp 过去俾佢好唔好？唔好<不>。佢唔理我哋。冇。系。陈师傅仲记唔记得你呢个节目系同我哋一齐做噶？佢佢佢佢问我啊系咩节目嚟？咁我解释咗俾佢听啦。咁跟住佢话咁有咩人啊？<laughs> 我话 c o b a 咯，Jackie 咯。咁跟住佢话啊 Jackie 翻咗嚟未啊？咁。 我翻咗啦，咁啊，啊，好好好，哇，好雀跃啊。佢，听到呢句我都开心，系咯，我都有呢，即刻轻松晒，咁但系你而家而家先至咬完下咁啦，你，即系翻到嚟肯定系金毛。你做咩人揾我啊？哦系啊，金毛。佢一定系，但系我已经染翻黑色嘅头发，未染发彩噶啦，而家已经灰啡啡金啦，而家，咁所以咁诶一阵间嗱，break 之后啦，break 之后我就开始讲两个。 古仔算唔算古仔咧？一開始係認識佢嘅古仔，嗯、認識佢嘅古仔，因為佢本身誒、呃、開始入行嘅時候咧，佢好坦白噶。我認識佢嘅時候，佢直接同我講，因為嗰陣時你你肯定講得噶，講得佢冇佢自己都有講過哦，係嘛？你肯定啊嘛。其實冇所謂啊，佢即係同你講過定係咩啊？我你知，嗱呢度講呢呢認真講，佢喺度我費事咁咁假，我喺呢度認真講嘅。其實我我好覺得咧，阿陳師傅咧。 個人呢係好知道自己要乜嘅，即係我好欣賞佢呢點嘅，佢好、嗯、清楚自己要做啲乜嘢同埋想得到啲咩嘅。咁、嗯、因為佢嗰陣時咧，佢好早期呢，我話俾你知以前 TVB 呢夜晚，我唔知係咪歡樂今宵，好似歡樂今宵畫飽佢年齡，我唔知係咪歡樂今宵 <laughs> 夜晚有啲，最至就係 TVB 有啲節目呢，佢係曾經參加過啲比賽㗎，係嗰啲誒。 唱歌比賽嘅嚇係啊！佢嗰陣時十卡拉之星真係十六歲嘅啫。佢嗰陣時同我講佢話，佢係<哇>唱歌。我知陳師傅一路都好熱愛歌唱嘅歌唱音嘅嘢嘅，好中意音樂嘅。係啊,啊，所以所以佢同時間咧，佢由於你你喺度講，我喺度睇佢冇打。唱歌咧嗰陣時、呃、入行啦、啊，想咁你一知一定會有一啲點講啊？想自己再紅啲啊，或者人緣再有啲期望係啦，有啲期望。咁佢、啊、開始就接觸咗。 誒、呃，關於一啲誒、呃、法科嘅嘢，嗯，泰國法科嘅嘢，係<是>，咁佢認識咗個師傅之後咧，泰國認識咗師傅之後咧，佢佢係有啲遺根嘅，嗰、那個師傅覺得佢有啲遺根，即係我係善信，嗯、我走嚟揾你，你突然間覺得，咦，我有啲遺根，問，即係可能覺得佢又可唔可以學呢一門法？ 即係叫做法科啦，嗯、法事。咁佢、啊、又真係有有咁嘅天,天資，咁嘅天資，同埋有咁嘅熱愛嗰樣嘢。<是>可能個命格問題就，呢啲係留翻等佢自己講。命格、嗯、我唔記得咗，佢條命格。咁然之後就佢就一路去專研啦，專專研下就變咗一個師傅啦。係。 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幾、嗯、幾厲害嘅，因為佢好清楚知道佢嗰陣時同我話，我就係要想喺娛樂圈發展。咁喺、嗯、娛樂圈發展，好老實講，就梗係想紅啦。咁、嗯、你想紅，好多人都會誒、呃、靠一啲法門啦。咁佢亦都好清楚知道自己想要乜，就不如自己直接學埋，學到成為一個真係師傅啦。佢、嗯、<是>甚至乎係自己幫誒、呃、一啲可能係都係好似佢咁。 想成名嘅靚模又好，或者係演員又好，佢都有幫嘅，嗯、即係佢嗰陣時都有同我講。咁名咁梗係唔同我邊個啦，但係佢都會用翻個方法去幫佢哋做。咪沖花涼嗰啲咁嘅嘢咧，咪成日啊，佢成日都叫我沖花涼噶嘛。啊、我一聽到沖花涼，我好驚噶。點解咧？其實好似好鹹濕咁樣。唔會啊！即係即係嗰啲咧。 以前你睇嗰啲古装戏，官人你你嚟同我冲个花浴啊，咁样即系你明明嗰个感觉啊，跟住佢晕到啦你。佢同我讲嗰时话叫我去屋企冲花凉啊嘛，哇系谂起都觉得兴奋 <laughs>、呃、<coughs> 啊，几诶去梅运啊，嗯，真系一个几有效嘅方法，个人都要精神。诶、哎，咁呢个又我最近接触，因为我因为拍公司嘢咧，即、就、系、是、拍呢度嘢嘅时候咧，咁新年嘅时候我要冲花凉啊，我去唔系。<coughs> 我要揾一張，誒揾一森森師傅，之係揾一張森坤師傅，係咁佢就我話高巴你個樣就麻麻地喎，氣色唔好喎，咁不如咁啦，我俾包七色花你，咁啊你翻去就煲水飲，煲水，跟住朝頭淋係嘛，淋完之後就唔好，係七色花，森坤師傅係咪都係類似類似嘅咁，係咪都係因為淋到啊，都係咩七色，有冇淋到啊？淋咗，佢仲叫我剪頭髮添。 阿、啊、深深师傅应该讲漏咗一句，要你啱啱煲滚水嗰阵时先至淋 <laughs> <的>。哎呀，系啊，要滚噶，啱啱起火个酒都咁就诶，佢、呃、就即系俾阿包我就翻去煲，嗯、煲完之后佢就话，咁你就兜头淋，淋完就咩啦咁。因为葱花凉其实咁有冇好处啊？咩 <laughs> 啊？有冇好处啊？个人可能。 你話運氣好似精神咗俾精神，佢剪咗頭髮啫，佢剪咗頭髮都係剪咗頭髮，個人精神咗。佢之前我哋啱啱翻嚟香港嘅時候，我見到佢成撇屎咁嘅嗰個感覺，佢頭髮啊嘛，佢個人成個人，佢個人嗰而家咧，而家唔似家精神咗，同埋嗰一期都成撇屎嘅，即係可能呢一排就個人睇開咗啦，係嘛？睇開啊，過過年過年。 过年睇开咗啊嘛，点咩咩逻辑嚟？过一年，过咗过咗元宵之后睇开。唔系啊，过咗农历年之后咧，但系农历年因为啲师傅睇开咗啲咩咧？啲师傅讲得太衰啦，乜嘢啦？今年系啊，咁所以属咩话？属咩话？属羊，属羊，啊属羊系，今年麻麻地可以属羊，属羊真系麻麻地啊！即系无论运啊、事业啊，所以都麻麻地。咁预期系咁嘅情况嘅时候。 就投降吧，認命吧，就勇敢一下咁樣，即係唔咪撇開少少去睇收嘅啦。即係你成有啲人係咁樣嘅。大個仔啊！即係譬如你諗到啲唔好嘅嘢嘅時候咧，<的>即係尤其是咧，我以前都好怕嘅。 即係十二生肖又好啊，去算命又好啊，咩都好。你話你唔好嘅就死你得衰人連。係啦，究竟你要點樣去？成年揞住揞住咁。住住，你又迎住有咁嘅事發生。與其係咁嘅時候，倒不如放開啲，開心啲。你與其你知道一件事係咁，你已經有個最壞打算啦。咁你就不斷向好嗰方面諗咯。而真係有嗰啲事情發生咗嘅時候，你都有咗最壞嘅打算啦。咁點？即係呢一個我諗係一個你好誒。 预先准备定嘅，<了>心理准备，心理准备点<是>样去？大不了咪死系咪？同埋你，同埋你唔知咩时间，唔系大不了唔好死，<laughs> 大不了死又好大镬嘅，啲冇啲师傅话大不了死，嗯、因为你谂下农历二月去到出年系，即、就、系、是、新历二月啦，去到第二年嘅二月，讲紧你整整一年嘅时间，嗯、除非你真系问得好仔细。 即係譬如好似上次一時師傅咁就話啊，大概邊個月份會同你講？譬如好似我咁，我又唔係問得咁仔細嘅，即係我唔會 extra 俾好多錢噶嘛。做嘢就問佢一兩句嘅啫嘛。咁咁嘅時候，喂，你會忍住忍住喎？嗯、即係你全程忍住忍住就、啊、不如咁，你不如索性唔好聽做嘢喎。心哦，你做做嘢唔得喎，<一>哦、做嘢兜口兜,兜面殺到埋嚟，咁你又要聽喎。咁有時師傅又問，誒 <laughs>、哎、你屬咩噶咁啊？哦，誒高伯，oba, 你咪屬羊噶？啊係啊，我屬羊嘅咁嗯。 即系佢哋摆嗰个，我想话咧，我想话咧，我你即刻指住佢，唔好咁嘅样，唔系唔好咁嘅样，冇啊，唔敢啊，你试下我边咁，师叔可能我咁啊，咩啊嚟噶，啊啊，咩态度啊，咩态度，你讲好啲啊，讲人，我叫同你讲。我想话一样嘢，哥华喺我做呢个玄学节目，我都同大家听众可以分享嘢一样嘢。当年咧，即系追溯到都差唔多十二年前嘅啦，咁我都系诶。 单身嘅嗰阵时，十二年前，系咁而家咁我嗰阵时一路做紧诶，唔系做紧吐痰噶，我十二年前都系做原学节目噶。哦，系噶，系啊，系咪咩啊？开班嗰啲啊，四大金刚嗰啲系啊，总之四大金刚你讲讲得出，而家嗰啲都见过晒噶啦。咁我哋都苏阳墨乜嘢啊？系啊，都系嗰啲啦。苏阳墨你咯，系啊，都系啲啦，系啊，苏阳墨你咯，都系嗰啲啦。咁然之后就香港四大金刚咯，四大金刚哦哦。咁其实咧，咁当年咧就。

夜晚十點鐘拍誒、呃、錄影，個個六點鐘唔收工，食完飯就留晒喺度。嗰陣時咧就過年前呢，就個個就呢，就畫住一張呢嗰啲咁嘅九宮格就係、是、咩呢？自己屋企嗰啲誒誒個 floor plan 噶啦。呃呃、嗯，咁啊排隊就問師傅啦。咁嗰陣時有其中一位師傅咁啊，<是>個個都問㗎啦，問。 咁我嗰年咧就屬龍咧，就係、就是、十二年前，你好明顯係咩啊？計太歲啦，係咪都係犯太,太,太歲，即係都係犯太，即係佢我嗰年都係犯太歲。咁然之後就誒、呃，我落問啦，咁佢就話：，哇！喺你今年，因為我嗰陣時心目中咧，心目中咧、嗯、已經有一個女仔想追嘅。係<的>。咁我同佢講話啊，重點嚟啦、啊！我我我同佢講，我,我因為我諗住咧，哇死啊！

但系我喺度諗完一晚喺度諗，喂有陣時有啲嘢誒，瀨咗嘢都唔緊要，試一試先啦。係啊，你<後>知？咁啊，然之後二月十四嗰一日之前嗰一日，咁我就做咗一樣嘢，咁啊搞掂咗啦。做一樣咩咧？你佢、啊、打打一個師傅就，<laughs> <laughs> 其實就係阿師傅話我今年冇乜得打喎佢先。其實就係係唔係都係唔係都講係唔係都問咗先？就是、先 2> 即二月十四，二月十四之前。 咁嗰个系咪就系你女友老婆啊？系啦，哦，然之后我就喺嗰日，我话俾你知最好笑系咩我所以二月十四系你哋纪念日嚟噶，系啊！我借你睇 U f o 啊！二月十四系啊！嗰次仲话二月十四乜嘢？大家去烧嘢食，根本上就谂唔到啲咩。唔好搞咁多，第一。 gather 咗佢最好啊，唔使谂咁你激动啊！<四>我话呢啲最好系咩呢？就系、是、你嗰日向佢表白嘅同时呢，你之前有个前设呢<是>，你同佢你你同个女仔讲话，其实我之前问咗个师傅，那个师傅就同我讲，今年我系孤独之年，冇可能。 但系我为咗你，我决定冲你我想同你讲，你而家咁样讲咗出嚟呢？即系如果我再呢条桥就已烟偷啦！呢条冇我要讲完呢条桥之后，等大家用唔到，用唔到啊！呢条桥用唔到，喺我身上用唔到添啊！更加系啦，系啦，冇错。即系你知临近二月十四啊，今日几号？十二月十二，二月十二。本身呢条桥我觉得都几好用嘅，系，因为我可以啱啱即系我都。 呢段時間新年，即系新年，我見得最多師傅噶啦。咁真係離不開你，我唔會問健康嘅，從來都一問我就問事業噶，問完事業之後咧就舐嘢啦，就舐嘢啦，咁情緒低落啦，咁啊輕輕舐一舐愛情啦，咁啊係咁啊啊咁啊好啊好啊好啊咁樣句，你都係答佢好嘅啫嘛。即係你你都好難點樣去做噶嘛。咁但係如果用你我問一個師傅，即係初頭，即係如果你同個女仔講係。 誒個女仔會問翻你，你有冇問過師傅啲愛情嘢？冇，佢唔會咁問我，佢冇問我，佢冇咁問我，因為佢都佢識我之前，通常女仔都比較係寧靜同埋含蓄嘅。佢見咗你之樣，通常都係之後先發揮佢嗰種小宇宙，小宇宙出嚟。咁所以之前佢唔講嘢。通常嗰啲表白嗰一刻，你都係自己講嘅啫嘛。不過你自己講，你表白完佢都冇講過嘢，唔係佢咪笑咯？佢笑已經係 OK 噶啦，笑真係掂。佢笑就 OK。咁你拖咗手之前，你聽過佢講嘢未啊？ 有，但但佢係，喂你拖完手之後先，哎原來佢係嗰啲，我諗佢學手語添，哦哦哦嗰啲咁樣樣嘅啫嘛，好滑，咁嗰啲好單字咁樣，而家梗係一連串嘅啦，佢好句説話可以去到好遠嘅，係啊，同埋中間好多好多唔同嘅説話，然後咧，助語詞嗰啲，語然之後到到最後嗰句説話都係好，咁但係嗰一刻我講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呢，咁你睇會睇到佢反應嘅。 咁你，因为你揾嘢讲噶嘛，你点都，你之前你都要铺牌噶嘛，即系我我我会觉得系咁会自己信心大增啲用。拜到你真系穿咗条桥，本身我觉得你条桥几好。O K 啊，因为本身你真系讲，我问咗个师傅，我问咗个师傅，我心目中出现嘅嗰个女仔出现咗未？佢同我讲出现咗，系即系通常条桥系咁啊，又等得，我得呢条桥太好，但系你头先条桥好好，反我反我反转我反转佢，师傅同我讲我孤独孤独终老，但系我觉得。 我唔认命，我唔应该信应天命，我唔应该信呢件事，所以我啲定今日要同你讲。命运在我手，永不低头。咁你就会仲会谂住咁同个女仔讲？唔得啊！我而家咁。讲完个女仔话，你都系信师傅如果我而家睇翻，系啦。咁你又濑啊？如果睇紧节目，我睇翻个节目。系，好笑嘅。师傅真系，佢就系讲一句，师傅真系讲得好啱。你已经完咗啦个对话，或者佢话，你可唔可以话俾我听边个师傅？ 我都,我都想问他個，我都想问佢，因为佢好准咧。去厕所。Yeah! Yeah! 我根本想乜嘢都做唔到，其实真系太无奈。喺我最困难时期，曾经得过好多人帮助，校车广州嘅朋友俾我买主机，我四哥资助我去读 A B 课程。呢一刻嘅时候 人仔嘅基金请咗工人照顾我妈咪就好似冇咁辛苦日日咁样巡嚟巡去咯。我负嘅社会太多，有人你话头先讲多啲负嘅社会，因为我回归到嘅嘢比起所得嘅嘢，因为比较足多。我希望将啲早代我哋嘅精以传习出嚟，正等于赖海泳嘅信念。人仔好珍惜我哋香港七百万人。 呢份同舟共济嘅精神，坚守呢份诚意，微小嘅力量，同大家共度人生顺逆半个世纪，并展望将来。有冇一样嘢呢？系每一次去旅行，你哋都一定会带，即系你个人啦、啊，<的>不带唔安乐，即系可能有家嘅感觉嘅嘢呢。基本上，我去旅行带相机，我唔会去旅行。系啦，我正所话，一定系攞相机啦。嗯、你咁专业，即系<是><的>如果你嗰一日净系带住部 iPhone 出街，你会唔聚财啊？ 冇可能發生，佢寧願唔帶個老婆去都唔會帶相機去，你明唔明啊？女朋友啊，啊女朋友係啦，帶女朋友去都唔帶相機去，你明唔明啊？唔拖佢隻手都唔會唔攞個腳架，明白架，我 j e s s 咁我 j a s z 嚟。 我谂电话咯，如果你夹硬要做，因为电话呢两条友几强烈对比，<的>一个话唔带电话，一个就会攞电话。我净系攞相机，我唔攞电话，我要靠佢电话噶嘛。哦，所以佢就带相机，系睇 GPS 噶嘛。我哋，因为真系你哋一定要一齐去咯，又发光光惨死，又话 <laughs> 要自己一个去。<music> <music> 問邊咪先？<沒>你講多次，你唔敢講啊！即刻，唔係 <laughs> 你佢頭先問緊我啲嘢。 唔敢講啦，唔敢講啦。我一好彩一直都冇出聲啫，我一路聽緊兩個。好冇好？你講得好唔好啊？好，好。但但係你你約呢個嘉賓會好啲咯。我哋頭先講緊約緊一個嘉賓嘅嘉賓都上過嚟嘅，係啊。咁就你冇約，但係你你會你真係會好啲咯。佢點解係啊？你大佬？唔係咁？你之前都係你同佢係咩？佢有留意開你嘅節目，留意開你。冇冇，但係佢有我約啫，係啊。哦，但係同埋佢佢都係你嗰 你个烦我都咩叫我烦？系咯，哎，咁死啦，冇人系我烦嘅，咁啊最好，做咩最悭工？有冇垃圾嘅嘉宾啊？如果你自认为垃圾嘅人，即刻 inbox。你系同我一烦，我可以上下你哋嘅节目，我都系垃圾，系咪？唱垃圾嘅得唔得啊，唱垃圾嘅都得，系冇错。咁就诶，啊，头先我有样嘢想，诶，即系一路我哋头先讲紧师傅啊嗰啲嘢咧，即系好多时咧。 誒問咗師傅咧，即係我覺得，即係自己一個經驗嚟嘅，即係咗新年，尤其是新年睇咗好過新新年啊，即係新年期間就大家聽得最多或者「姨媽姑爹咧，大家都會度討論下，或者最興就大家買本書啦。即係我自己一個親身經歷嚟嘅，尤其是誒對住心心師傅，嗯，因為我上去拍嘢嘅時候咧，誒你可以同一個師傅直接對話咧，即係問啊，即係無論係邊一個師傅都好咧，唔係咁大機會，唔係。 我讲紧嗰样嘢嘢，嗰、那个准确程度系高好多嘅。哦，即系直接直接直接，直接因为每个人都会唔同。呢、嗯、样嘢就我点解一直都，身边好多人同我讲话信星座啊，咁样即系话啊 c o b e 你咩星座？通常我问呢句嘅时候，我就问，我唔系好信星座，同生肖嘅道理有啲似嘅，因为我觉得星座太大啦件事，即系、嗯、你唔系好 specific 落去。咁但系，譬如我嗰次上到去见心心师傅，咁佢大概知道属羊嘅命格系点样之后，佢冇乜系提到属羊嘅嘢嘅。 就反而覺得阿 c、啊、o b r a 你要點啊？佢好佢好為你度身訂做嘅一啲嘢，嗯、即係所以，我覺得如果真係即係有啲我知道有啲聽眾咧，就、呃、誒比較我唔、哦、可以話迷信？即係信多啲嘅時候啦，咁我覺得即係除咗買本書啊，或者留意下，即係譬如試傳媒，你揀翻個 video 有啲新春雞年賀新春嘅啲、嗯、十二生肖運程，<是><是>即係聽完之後有個底就索性真係去問下，嗯，咁樣係。 好好多嗱、啊，我呢、這個呢、這個你仲係講嗰個咁嘅論點咧，我以前都有諗過。你一年有咁多日係啊，喂，咁你屬羊嘅，你屬羊啊嘛，即係唔通我同我同年九一年唔通屬羊嘅個個都好似咁樣咩？啊、一模一樣咩？唔會噶嘛咁樣。咁但係我個理解咧就係、是、話，屬羊嘅咧就係、是、大家都係行緊一個咁樣嘅方向。 嗯，但系细节嘅嘢咧，就要真系再要睇你本身你嗰、那个根据你自己嗰个出生嘅年月日，嗯，再去计算先至再准确，但系大方向系咁样嘅，佢嘅意思系。系<是>不过我觉得咧，诶。 我覺得睇八字係一樣嘢啦，但係我覺得睇紫薇係準好多。誒嗱，係啦，所以因我深深師傅嗰個係佢嗰個係咩？奇門遁甲咧，奇門遁甲同紫薇係好差唔多嘅。佢哋好差，因為佢哋都係睇住個盤一即刻計。所以譬如好似阿誒誒劉明軒啊，劉明軒紫薇咯，子眉啦，子眉先子嘅時候啊，我都掛住劉明軒係啊。 同埋劉明軒，而家搞緊誒啲美容美容嘢。我喺的士見到佢喎，成日都係啊！哦，係啊，係啊，係啊！佢個我要行下嚟咧，見到行過的士。我好想請劉明軒上我另外個節目度玩遊戲啊！係咩？因為純粹想見下佢啊！咁你咪約佢咯，約佢。但係我驚忙啊嘛，係啊！佢都真係幾忙㗎，佢真係好忙啊！同埋我本身另外兩個 partner 都好想，即係都由細到大都係中意劉明軒嘅，即係我個年代。你個 partner 都坐喺度啊？阿希咯，阿希咪劉明軒正先。 系啊，系咪啊？系，因为佢两条，诶，你嗌啊？刘明轩就系只 L，唔系啊？你唔明嗰个年代，你连正哥下都好独，呢两条独 L 啊？正？哎呀，即系总之系咁。不过我真系好想刘明轩个人唔系咁噶，我哋好肤浅，我睇样睇样，好善良。我咩都睇唔到，我咩都唔知。我系睇样嘢好高兴噶啦，其他嗰啲我。 你得去咩？又唔系做人世。我哋利用我哋嘅潜意识，我哋去 call 佢过嚟。唔系有时佢都会隔唔中揿入去睇噶。系嘛？嗯，佢今日冇揿咯。今日冇咯，睇下系咩。不过即系讲开啲嘉宾嘅嘢咁啱讲嘅啫，即系未入到我头先话喺楼下想同你讨论嗰样嘢。因为嗰样嘢即系佢都未讲陈如之嗰样嘢啦。未。咁诶，我仲谂紧讲，我都好想物色一个，我都好想物色一个真系星座嘅人，因为唔系真系好行咁讲，原来佢系会计埋嗰啲咩？ 星座嗰啲會計咩？咩月薪管啊！我識一個噶，係啊，即係可唔可以叫佢上？我想去説服，但係你又未必會想。不其實我好老實，我覺得星座真係我唔係。諗下先，就係麥後女嚟㗎，麥後講咩啊？哦，麥後講係啊，通常哎呀曳住啦，麥後講即係你識一個。講到咩喎？我唔想叫佢上嚟喎，講到即係我冇話你。頭先係話有驚，你未必想佢上嚟啫。邊個嚟㗎？ 都系咪后讲啊？咪后佢唔想，冇啊！我好少仇家唔咪通常都通常话你咁样笑。喂，通常你咁样笑咧，我有咩仇家？我冇话系仇家，你都咁惊，已经谂定有仇家。我咁讲，我会保护你嘅，我唔会俾人上嚟劈你嘅，放心啦，色星座通常都会搞埋塔罗嘅，哦佢冇喎，佢佢又冇啊，冇喎，佢冇冇啲咁嘅事喎，不过佢真系准嘅喎。 佢真係準噶，係因為佢係計佢<了>個計算咧。我諗有啲似誒正話講個咩紫眉斗數嘅，即係佢又係攞晒你嘅出生年月份啦，<的>跟住佢咧佢就會即係入入一啲 data 啦。咁然之後就會 g e a t e 一個圖出嚟，係啊<的>。咁個圖咧就係、是、一個圓形嘅圖，咁有好多啲指嚟指去嗰啲線啊，咁樣嘅。咁佢就根據咩咧？根據你嗰個出生年月日個個出嚟個圖都唔同嘅。咁但係嗰個圖咧就有個。 你睇嗰個圖咧，即係佢識睇啦，我唔識睇啦。佢識睇個圖咧，佢就會睇到啊！你去到幾時會有啲乜嘢啦？幾時你去到幾多歲或者即係邊段時間，你會遇到啲咩事件啦？咁樣嘅，咁樣嘅都準嘅喎，我覺得。O K 嘅紫薇，O K 嘅。佢佢佢佢星座，但係唔係 exactly 係。思考可以。係啊，係。阿 Ivy 都話好蠢啊，好準啊，唔好蠢啊，好準啊。我即係 Ivy 都知個係。係啊係，佢佢佢試過咯，我估佢。好啊。 好啊！又問下我問下，唔咪後先講你聽、啊。講完呢啲咁就開始討論我本身好想討論嘅話題。想討論啲咩？因為我頭先都同佢講，因為係我諗三四個星期前嘅話，我一日就無啦啦同我一個朋友阿禮咧，即係一個男仔嘅朋友，咁我講開咯，即係成啲人話驚鬼啦，因為、嗯、大家好驚鬼，咁我哋就無啦啦產生咗一個話題。咁我哋就問，即係同場有第二個人，我哋就問啊，點解你咁驚鬼咧？嗯、即係問佢點解咁驚鬼？咁佢就話誒。呃 冇啊！誒、呃，因為好恐怖咯嗰一件事。咁我同阿禮就即時有個好大嘅反應，就話：啊，你覺得你驚鬼，你驚有鬼嘅存在多啲啊，定驚有神嘅存在多啲咧？嗯。咁即時對面嗰個好似唔唔明，聽唔係啦，理唔到。咁點解有神係恐怖咧？咁嗱，我同阿禮嘅 concept 即係我哋嗰陣時嘅討論就係、是，因為大家覺得鬼。 系会害人，系会害人，系一件坏嘅事嚟嘅。咁但系以我嗱，我哋以我哋知道啦，咁就系、是、诶、呃、鬼或者灵体，就我哋过咗身之后會，会即系下一个阶段会出现嘅嘢。个、嗯、<的>格系睇人嘅啫，系啦，个格就睇人嘅，系啦<的>。因为你本身你唔系人人都俾人害死噶嘛，嗯、即系通常话嗰啲曳啊嗰啲咧就系、是。 俾人害死，有怨气，有怨气系啦。咁但系怨气当唔当于佢要报仇咧？即系报仇，佢都揾翻自己嗰个人嚟报嘅啫嘛。系啊，佢唔会无啦啦揾人嚟报噶嘛。系啊，佢唔会立乱去做呢件事嘅。即系譬如，譬如你你害咗我，咁我好嬲啦，我唔会行下街见人就打噶嘛。系啦，唔会，我哋会再揾翻阿 Ko 娃先打。冇错啦，你一定会揾翻佢。咁所以某程度上，好冤有头债有主嘅呢件事。咁其他嘅时间，你见到鬼嘅时候，你话佢调皮啊，话人。 可能佢系想测试下自己嘅，喂，佢未试过做测试自己嘅能力，系啦，测试，我未试过做鬼，系咁做鬼，你又同佢点沟通？系啦，咁佢咪，你谂下你自己做鬼嘅时候，你都可可能会走去，你会试下撩下佢先，睇下佢系咪真系两叉烧过瘾咧？系啦，即系有啲咁嘅情况，咁你就会觉得咁无聊嘅你啊。 做唔系，所以咪唔同咯。撩下嗱，系啦，唔系真会。如果袁直君做咗鬼去撩人，人哋会觉得系吓佢，但系其实佢试紧自己我先唔好讲做鬼，我先讲一个 case。如果你隐咗型，系咪先？你会做咩先？同做鬼一样嘅啫。你个感觉系而家我隐形，你睇我唔到，我就会好希望测试下。首先第一样嘢就系你系咪真系睇我唔到先？系。咁你一定会做一啲嘢令到人哋，即系起码养下或者打你两巴咁然之后你，咦？ 好似唔係喂，我打你同撩你係兩回事嚟喎。你撩睇你你打唔到㗎啦，你你你篤完佢佢冇反應，或者撩完佢冇反應，你可能再再、啊、再喐下佢啊，或者係喐到佢有反應啊，驚啊先知啦。係啦，咁就咦覺得如果譬如舉個例係我撥你啲頭髮。 咁原來我掂唔到頭啊！但係但係你又有啲反應嘅喎，咁我咪會不斷喺度喐呢即用呢個動作正常玩你。即係呢樣嘢討論，即係如果完之後，男人就會討論時間靜止器嗰樣嘢嘅咯。係啊，即係如果你話成時時間靜止咁，咁樣即係停咗。 喂，你都试下系咪真系做乜都得啊？系咯，戏都有得你睇啊，系咪？唔好笑啊，戏都有得你睇啊。你唔好话未睇过喎。唔系，我喺度谂紧性命，性命之作系啊。自己紧谂紧呢样嘢。系啦，都会系啦，咁你会试嗰样嘢。咁我哋当然啦，我都曾经惊我鬼啦。咁我而家即系如果出现嗰突然其内嘅嘢，有啲嘢就惊。但系点解我哋会话？即系我见到头先有个听众就话神鬼都系灵界嘅嘢。系啊。点解话神恐怖啲咧？ 即系我如果我俾我拣嘅话，我会你觉得神有神恐怖因为因为咧咁得意，你明唔明啊？有有神恐怖啲咧，就真系惊咩咧？佢、嗯、即系佢做得亏心事多，唔系、哦、因为有神出现啦，佢谂紧系咪死啦？嚟还债啦，要唔系、哦、反而调翻转嗱？ 诶，神嘅意思啦，即系诶有唔同啦，即系有啲系有财神啊，有唔唔同嘅神啦。咁譬如喺一啲宗教里边，大家嘅神个 God 系一个好大嘅神嚟嘅，佢冇分到行，面好细嘅领域啦。咁我就会觉得，如果系有神嘅话，系即系好好幻想性啊。点解个社会依然会有咁多灾难？佢唔系理应想件事美好嘅咩？你有冇谂过先？即系佢希望件事系美好咁。 但系点解佢仲要不断喺度挑战紧人类咧？喺度试紧我哋咁多嘅嘢咧？嗱，咁我诶当有一啲系诶好相信诶好诶嗰啲叫咩咧？虔诚<盛>，好虔诚系啦，好虔诚嘅人，点解佢依然都会有病咧？嗯，即系理应喺咁佢个概念，咪就系觉得呢个系一个嘅 test 嚟啦。点解要 test 佢先？即系如果试验啊，佢个喺我脑海中，我自己认为神应该好大爱嘅。嗯。 唔應該要咁樣試，即係嗱，你諗嘅時候就係試睇下你嗰個人夠唔夠強壯。咁即係點啊？佢試緊佢個件產品好唔好嘅？你同試只白老鼠揾就係嗱，要落去，即係嗱嗰個道理。嗯、你嘗<如>試下，喂，首先第一樣嘢，我唔係某一類型嘅宗教嘅我信徒啦。我唔係為待呢一個任何宗教去解釋，嗯、只不過我曾經相同問過你呢個問題喺某一個大型嘅聚會裏邊。咁我話、嗯、你問過咩人啊？ 我唔唔费事讲，即系问一啲宗教人士，系宗教人士啦。O K，佢系一个喺嗰个环节里边都叫做佢有代表性嘅权威嘅，我唔敢讲咁嘅权威，佢有代表性喺嗰堆人里边讲呢番说话嘅人，所以我问佢。哦哦哦，我唔系挑战，我唔系挑战，我都即系喺嗰个场合入边，应该系算系有权威嘅。啦，权威佢会答到我噶啦，<Okay. S 2> 无论系。 中式或者西式啦，可能大家會唔認同咁分，但係我咁樣簡單顯淺咁樣講啦。咁誒<的>、呃，無論中西式我都問過㗎啦。咁誒、呃、有某啲誒西式嘅講法啦，我咁講啦。西式嘅講法,法就係誒佢要誒俾、呃、一個見證你，即係佢一個咁嘅試煉就，就係令你誒去一個默即係個啟示，令你去。 佢嘅安排令到佢相信佢，可能你因为相信咗佢而令到你嘅，誒，由于你唔信佢，所以到你相信咗之后咧，会令到你嘅问题可能迎刃而解。如果迎刃而解唔到，系因为你仍然未去到好相信嘅阶段。即得唔得先？得唔得？先？得，明白先？我唔系笑话，我系等家，O K，即即即我嗰一我一刻係覺得我明啦，我明。 <coughs> 我明，佢解釋到我個問題，正如我唔知解唔釋到你個問題一樣。佢解釋我當下，我就係會覺得，咁如果係有神，係咪唔會有戰爭，唔會有和諧呢？其實就係所謂嘅一種你要誒、呃、相信一種信念啦，嚇，或者係佢令到你一種叫做誒誒、呃呃、挑戰啦，嚇、呃。 令到你有一種，即係令到你要有經歷，係啦，去而令到你對佢有信心，因為你有個咁嘅經歷。例如，可能佢信咗佢之後，可能就嗱好簡單舉個例，啊、你有某啲人、嗯、可能佢有誒、呃、一啲叫做抑鬱症，係佢<是>可能真係因為信咗某一種宗教，佢真係唔使食藥，佢就可以痊癒、嗯嗯嗯、到嘅。係咁呢個係咩嚟呢？佢喺嗰個人嘅心心靈裏邊，佢就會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幫到佢嘅方法。 即系你明唔明啊？你如果冇事嗱，我我我我明啊，Jackie 个概念系咩？即系佢话如果你冇事冇干，你咪睇唔到有边个人帮你咯。冇错，你明唔明啊？咁所以咧，佢就会安排一啲事干俾你。咁，如果嗱我出现咗，即系譬如有啲难题咁啦，咁诶，我过唔到个关嘅，咁系咪真系我唔够虔诚，唔够相信？如果根据佢个概念，佢个概念系，佢个概念系根据佢个概念系咁睇嘅，系咁睇嘅，冇错。 正如誒、呃、中式一樣，你咪去可能有啲即係你試到劈，你要相信你個你要相信你唔相信你就唔好劈。係啊，我話你知中中式嘅宗教就要你放下啊嘛。係啊，係佢<是>你嘅你嘅相信唔係相信一個一個，佢唔係叫你相信一個目標噶嘛。係<的>一個一個誒、呃、神啦嚇。係，但係叫你放下放下完之後就係你自己悟道啊嘛。 即係佢哋就係用呢個方法去，即係自己放低曬嘅你慢慢再去理咁、嗯啊、你一路好 care 嗰個病，你好 care，、啊、你要要喺嗰個環境裏邊得到某一啲享樂嘅生活，咁你咪繼續。簡單啲講句就係話你嗱，即係<是>、啊就是、我諗有部分啦，我唔可以話全部啦，有部分嘅宗教，中式、西式都係佢哋個概念就係話，你信我你就唔使驚啦，你俾信心我啦，乜嘢都唔使驚，乜嘢奇難雜症，乜嘢難關我都可以幫到你嘅。 但系個前提就係你要信晒佢、嗯，啦，即係<的>譬如好似而家有啲聽眾都講啦，喂，咁個神出現咪得咯，即係如果我嗱，我係我咁啦，嗱，我我唔係任何我撇開任何嘅宗教，我純討論呢件事嗰個關係嘅啫。<的>個神如果、嗯、即係佢唔會見到一個人咁啊，嗱，譬如我俾個例子你，<的>我見到只蟻，啊，我想試,試下究竟蟻。 系咪滴咗滴水喺佢前面，佢真系过唔到，会棘住咗咧？呢、这个我俾紧个试练只蚁噶嘛？咁但系去到最终，如果我唔想杀咗只蚁嘅话，我唔系应该救翻只蚁出嚟咧？但系嗰个情况系、嗯，我我我去滴咗滴水落去，只蚁、嗯、过唔到、嗯，我睇住佢死。哦，原来你唔够强壮，原来你过唔到嘅，你唔需要咁样去试佢噶嘛？即系你去试佢嘅时候，嗯嗯、某程度上你牺牲咗佢噶嘛？即系喺我嘅角度，我就会觉得。 佢唔系应该嗱，有啲更加相信佢嘅人，嗯、就应该会得救啦。我会咁睇啦。咁唔相信佢嘅人，系咪理应应该要试到更多考验？点解佢要试一啲相信佢嘅人呢？即、就、系、是、好似嗱，好简单，同筛选嗰个道理一样。嗯、即系佢摆个集喺度，我要筛选真系一啲咩人入到去。咁件事我好觉得好奇怪啊！即、就、系、是、如果你问我嘅话，嗯、我更加觉得呢样嘢，如果我相信佢存在嘅话，我会觉得更加嗱。 第一样嘢我要讲咧，哎、<呀 S 1> 即系咧，神系咪喺你面前出现咧？呢一个咧系一个好哲学嘅问题嚟。系点<是>样叫做神喺你面前出现咧？咩你要见到嗰、那个嗰、那个人有个人突然间喺你面前出现咗？咁嗰个人突然间嗱、啊，我举个举个例子，如果突然间 bang 一声喺你面前，本来呢个老心乜嘢都冇嘅，突然间有个人嘣一声眨下眼就喺你面前出现咗。 成个中东咁样嘅人，跟住你就问佢你咪神啦、啊、咁，系咪？咁佢话俾你听我唔系神啦、啊、咁，咁咁究竟佢系咪神咧？即系神用一个咩嘅？即系你我我想讲个概念就系、是、神一,一定系一个人物，乜嘢乜嘢乜嘢形态出现喺你面前咧，佢可以系俾一啲嘢去证明俾你睇呢、這个世界有神嘅。系。 咁样嗰、那个咪就系所谓嘅见证咯，或者所谓嗰个嘅 proof 咯，哦、即系例如我我好记得以前有个人讲过一样道理，其实我觉得好有道好有道理嘅，讲过一个故仔就系、是、你幻想一下有一日你走入去一间房入边，系<是>有一间房入边，你可能你正话入嚟录音室啦，跟住见到我我坐咗喺度咁样，咁我前面摆咗一座嘢，嗰座嘢呢，就系、是、成个太阳系，我拍个掣佢就运转噶啦自己。 咁你话喂呢做嘢好正，我喺边度买噶？喺边度边度整噶？咁样我话唔系，呢做嘢系天然存在嘅，咁样即系佢自己天然存在噶，唔系我整噶，唔系人做噶，呢嚿嘢自己运行、自己运作出嚟噶。诶、嗯呃，呢、这个波转转一个圈就三百六十五咁样，咁佢呢个波自己会转转一日咧就廿四小时咁样，全部自己运作噶咁，你实唔会相信噶嘛？因为呢嚿嘢喂咁准确嘅一个运作，有乜<的>可能唔系人做嘅咧？咁但系。 即系佢哋会讲一样嘢，就系你谂下我哋而家生活紧嘅成个太阳系，其实就系运作紧呢一样有个规律咁样。如果计算系如如何有几咁准确，嗰个计算系啱啱好。咁你话俾我听，如果呢个太阳系唔系有一样嘢创造出嚟嘅，系自己突然间变出嚟嘅，咁你系咪更加难相信呢？嗯、即系一个咁细嘅模型，你都唔相信啦。咁、那、一个咁大座嘅嘢，咁样自然形成嘅，系咪？ 更加難以置信呢。咁喺佢嘅角度去睇呢、这個人講呢番説話，就係話俾你聽。其實你睇成個世界周圍發生嘅嘢，你就會睇到嗰個神嘅存在啦。咁樣你咪就係話睇到個神嘅存在，就係、是、你睇周圍所發生嘅嘢咯。而唔係真係要有個人企咗喺你面前嘅，一個中東人咁企喺度，跟住佢唔通動嗰牌。 I am God 咁樣，你先至當係神咩？係係係咁所以點解即係譬如我以前都有誒，因為學校嘅關哦，我都係學校嘅關係嘅，或者身邊嘅朋友驅使到我有即係翻咗一啲宗教嘅，即係一啲聚教啦、教會啊。但係越大嘅時候，我覺得係一個即係我自己咁睇啦，係一個唔啱你，越嚟越麻木。我覺得係一個信念嚟嘅，即係學頭先話齋，即係係咪即係？ 我我系只不过系一个自己一个 motivation、嗯、一个信念啊，定系你要咁样去投靠？我曾经以往同你差唔多，我相信。但系我好典型嘅一个故事就系咩咧？嗯、就系我嘅以前个第一个女朋友即、就是嗯、个 ex 咧，系、就是、我未、哎、听过讲呢啲啊，未听过讲呢啲。几多个 ex 啊？我第一个啦，总之就系、是、第一个 ex、哦、啊，系啊。第二咁嗰阵时就系诶，佢系一个诶诶 <laughs>、嗯。嗯

人嘅性格會因應三十歲後之後，你會變嘅啦。我因為我過咗三十歲咧，我覺得我三十歲前同三十歲後嗰個人嘅狀態完全唔一樣。咁何況我何況即系即係佢明啊，即係何放我嗰陣時仲係二十歲，可能二十歲。咁嗰陣時就誒，佢係二十歲嗰陣時嘅你好卑鄙喎，應該誒唔係㗎，我冇冇冇乜嘢講嘅啫，唔係好講嘢嘅啫。嗰陣時係真係唔好講嘢。我同我同我後生嘅時候係兩種狀態嘅咁。 我想講嗰個話題係、呃、我嗰陣時係不斷要同佢一齊去教會嘅，係 <coughs> 不斷每個禮拜都要。而每一次佢嘅眼神啊，好希望我去相信呢件事。<coughs> 我曾經我好投入，我因為嗱嗱呢個位就係、是、啦，我陣再講呢、這個，我同佢即去到。 分開嗰一刻，我問咗佢一個，我講咗佢一個問題，你幫我解決我心裏邊嘅心魔。我陣間再講呢樣嘢。我曾經喺呢個聚會裏邊呢，我係聽到有一啲見證係，我覺得我係 O 咗嘴嘅。嗯、但係你問我呢，因為我唔係當事人，我唔係認為嗰件事有問題，但係我覺得呢個方法去相信一個神呢，我嚟講呢，我係覺得。 未至於喺我個層面裏邊、欸、相信佢，系啦，我都遇過啲咁嘅情況。我遇過一個古仔，我聽到佢喺上面做鑑定，然後就同我講一樣嘢，就係話：嗱、嗯，我絕對對於呢個宗教係冇任何貶義㗎，即係、嗯、只不過我我由於我曾經想嘗試，你嘅經歷入去，我嘅經歷你嚟嘅啫。佢同、嗯、我講話，我有一日喺窗口，我前面有一條馬路，平時有好多嘅車行，佢就係心裏邊諗咗一下。 如果下一架系紅色車，我就會相信你。佢真係好簡單係咁。佢下一架嚟真係紅色嘅車。嗱，我想話呢，喺嗰一刻，我亦都明白一架紅色嘅車係咪咁咁容易出現呢？又好似唔係。但系佢嗰條路，如果要咁啱出現嗰架紅色車，而佢心諗完而出現呢，係咪交更時間嗰陣時？其實我唔係唔係的士，哦，唔係的士，OK 係一架私家車嚟嘅。 佢佢嗰陣時講下咁講嘅，因為都有人問過呢個問題。嗯，嚇，放心我，我哋問諗到嘅嘢咧，當下好快就問咗㗎啦。<了><的>嗯，咁然之後嗰陣時係經過五分鐘冇車行嘅。佢由於佢因為見到嗰條路一路五分鐘冇車，所以佢突然間想起一個念頭。因為佢同我哋同我嘅狀態一樣啊，佢都係不斷去教會，然之後大家不斷叫佢信，嗯、但係佢都揾緊一個信的理由啊。 好、嗯、多时我哋都系揾紧信的理由，我都系揾紧，嗯、我都系揾紧呢样嘢。咁佢呢一个过咗之后，佢就信咗啦。咁佢<我>就信咗，唔我话俾你知，佢信我先先讲佢信嘅状态系好入噶，入晒系咪系入晒噶？咁我问就系我问你有冇？我我用另一个角度去去问呢件事。咁有冇可能系佢可能有一啲嘅，例如诶、呃、一啲嘅第六感？ 佢 send 楼度，那架车系我我而家 send，你你就知咩叫 pop up 啦，因为你做直角塔摩嘅时候，你就会突然间有样嘢弹出嚟，即系有冇可能佢坐喺度突然间谂下下架咩车咧？突然间佢博通咗，佢知道嚟紧第二架车系红色，咁佢就谂咗呢样嘢。只不过佢嘅心入边净系想去证实佢自己个宗教究竟准唔准确。咁佢咪就攞咗呢个答案，跟住就话：，诶，如果你架红色车，我咪信你啦咁咯。系其实会唔会信错咗咧？诶，我唔敢咁谂，因为我嗰刻我。 我唔，我你會，嗯、我冇諗你諗緊嘅嘢。好老實、嗯，我唔會諗到你諗同埋嗰個年紀，因為我嗰個年紀嘅時候都仲係，都仲係喺度諗緊。因為咧，嗱，我話俾你知，我去嗰一刻，好坦白講，都係因為你，你因為溝女咯。有咩理由啫？嗯，係咪先？你唔會自己走去殯儀館，突然間嚇，即係做一樣嘢，會覺得你好信呢件事，我唔知啊。即係或者你去一間嚇、啊、一間誒誒誒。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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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要学，你唔会因为你嗰阵时最简单嘅原因就系因为沟女嘅人去到，<是的 S 2> 我睇到附近嘅人都系咁嘅，啫，嗯、即系嗰个年纪嗰啲。咁你围佢教会识朋友噶嘛？我唔系，因为我系同佢一齐，佢带佢沟佢自己条女啊<那>。咁沟咗，咁但系佢都,都要同佢，都要你都要同佢关系维系住，你你冇得推嘅。 因为佢一定会同佢讲，你试下去啦，你试下去啦，你你点到日，你点到廿下要中噶啦，你嗰阵时冇 Facebook 玩你唔系你哋你哋唔好咁样讲，你哋觉得我冇经历过咩？你都去教会，我话你你大家有边个未经历过班教会啊？多啦，系咁，我想话去嘅时候咧，咁诶，你个状态一定会，你心里边喺度谂，我嘅目的系为乜？咁我今日嚟咧，你。 當然嗰個年紀一定帶有一啲輕佻或者係挑戰嘅心態，我絕對認同嘅。喺嗰個年紀，我一定都會問，即係譬如你通常聽完見證就係圍內開 group 噶啦嘛，即係啱先嗰啲就開始嗰啲就係開始討論做嘢啦，做嘢啦，嗰時做嘢啦，因為我去咗好多次，我大概知個 flow 啦。你講邊個做嘢？即係佢哋就要做嘢，開始要令到你相信呢件事啊！但係佢佢佢哋嗰個方法，我又覺得呢個方法唔係我認同嘅方法嚟嘅。 因為我我絕對認同，如果你要信，就真係出自真心地相信。嗯、我講真嘅，所以你話會挑戰佢呢，我都會有。即係譬如你，我都會好似你咁問。喂，我而家如果我都試過問嘅，問話啊，如果而家我而家誒我爭人一百萬，我可唔可以期個肚，然之後就叫佢唔使還啦，咁唔使還呢？<这样 S 1> 其實你解決唔到噶嘛，佢都解決唔到啊。佢佢佢都冇一個，我唔講佢咩用咩。 好奇怪嘅答答案答,我答你啦，即系嗰啲都系大明啦。总之都系冇边制噶嘛。其实我就唔信嘅。咁到最后，我先讲咗就系到最后，我同呢个女仔嗰阵时讲讲咗一样嘢。咁佢问我点解你到最后你都唔信？<coughs> 我讲嘅就系话，我今日如果我要信，我要翻。如果我我都系因为我要同你妈一齐，我先做呢件事。你觉得你觉得系咪你想我咁啊？即 静咗，哇！原来你嗰时咁正惊噶，系啊，我咁问佢，系唔系啊？佢而家都好正惊，你唔觉得佢今日好正惊咩？系啊，系啊，咁你唔系我，唔系我对嗱，分开两样嘢。咁嗰一刻，诶，我对佢嘅过程系认真噶嘛？嗯，如果我嗰阵时系要敷衍咁我啊，我好顺啊，系我同你翻去啦，咁然后嗯。 为乜咧？明啊！即系你会个心里边系啊，咁会硬住噶嘛？其实氹咩啊？会啊！氹氹人咯，氹人落搭咯。哦，唔系氹咗噶你，其实氹咗啦。其实我可以继续噶，其实我可以继续噶，即系可以继续啊！唔系我，你都继续睇我啊？系啊，其实我信咗噶，我咪同你翻，我系咪都要翻噶啦？我咪都翻噶，我不如同你讲，我信。然之后啊，其实我而家好信啊，咁样祈祷啊，食饭之前吓，瞓觉之前又祈祷啦，咁咩咩咩都好，我都可以照做噶。系啊。但系你嗰一刻佢。 你会觉得佢，因为你见到一个佢，唔系啊？你信唔信啦？唔信嚟睇下。你见到 <laughs> 你,你见唔系啊？你见到一个人咁虔诚嘅时候咧，你好难去呃佢啊！好难去呃佢系啊！好话你知系你。 個人幾撲街都好咧，你真係唔會係一個咁虔誠嘅嘅信徒，你要呃佢，我真係做唔到<是>啊！我所以我哋唯有就係坦誠同同佢講我嘅難度，咁結果點咧？再分唔係我覺得佢頭先咁講咧，憤怒分手咯，唔係點啊？我覺得啊，即係你同一個人表白咧，嗯、一個人有 hesitation 嘅時候咧，件事好近似嘅。點解咧？就係、是。 你你明知中意对方，即系咁样嘅，但系有啲人咧，硬系觉得我系唔会同你一齐嘅。咁、嗯、我就话嗱，诶诶、呃呃呃，我心里边而家谂住一样嘢。嗯，如果你做咗出嚟嘅话，我就同你一齐。即系我嗰一刻咧，即系如果有人同我咁讲嘅话咧，嗯、即系其实个 situation 一样噶。点解、嗯、我要因为我做一样嘢，你先同我一齐咧？ 即你要同我一齐就同我一齐，你中有嘅人唔系因为你明唔明啊？嗯、即系嗰个位，我以前点解唔系啊？但系佢呢一种可以系一种嗰啲啲人嗰啲算命嘅方法嚟噶嘛？即系例如你明唔明啊？嗱，我过马路就公字咯呢件事系啦、啊，即系同公字一样，同埋我过马路，如果我过马路之前个绿公仔未闪嘅咧，即系证明我唔俾人炒啦咁样。 系啦，你明唔明嗰啲啊？系啦，好吓恐惧嘅呢啲嘢啫。我真系最，我真系最中意玩呢嘢。我讲好吓恐惧嘅时候，好啊，我几惊啊！因为因为人啊对未来恐惧嘅，所以为咗要知探少少嘢咧，所以即系点解啲算命啊、占卜咁好做咧？即系庙街啊，讲。 即係個個都想知未來會發生嘅嘢啊嘛，我所以咪就係咁簡單咯。喂，我又唔想俾錢去揾個師傅，陣講得唔好，咪大鑊。揾住揾住想去廟街食嘅時候，嗰時都同你講過，就係、是、話想去咩啊？廟街啊，廟街有兩檔塔羅咧，唔係廟街有兩檔塔羅好受歡迎，係咩<嗎>？我見親都八個至十個。不如我哋下個禮拜去啊，舊係啦，我就諗要去。 即系我唔好讲我哋做咩啊？你明唔明啊？好难认唔到佢嘅佢又难啲啊！即系冇乜人认到我噶嘛？唔系噶，未必认到我嘅喎。即系嗱咁讲啊，我坐埋去试下，或又试下啦。唔系真系，有你一齐去。我哋我哋我话我哋试魔玩下，我话我话我哋去试下呢样嘢。但系要问啲咩咧？嗱，就系问几时会有 Disclosure 啊？咁系啦，即系我哋问一啲。嗱，我有谂几时到？我有谂过两个方法嘅，一个方法。 我哋尽量去唔讲自己咁多嘢，嗯，系啊，睇下佢可唔可以真系预测得中。第二样，但系如果嗰个系我哋听众，佢又知道可能而家听紧，跟住佢话：，咦，下个礼拜又可能佢嚟试我，我要扮唔识佢先咁。跟住佢又睇住，我觉得我话俾你知。先生，你系咪做广播嘅咧？咁样咁你就觉得好准噶啦。唔系，冇问题。跟住呢个先生，你系咪度巧嘅咧？咁 <laughs> <樣>大佬。 你估我而家三世书讲晒出嚟咩？我到嗰一刻，我一定有啲嘢。有好多嘢，而家冇讲唔到大佬。咁就系嗱，两个方法，一系咧就我哋唔讲啊，即系呢个方法就我以前我哋测试佢，至真人做塔罗嘅方法。怕佢听紧，我都唔怕佢听紧，就去试佢。系啊，唔知。第二个方法就系我讲晒所有嘢出嚟，问佢将来点，睇下件事会唔会真系发生。咁呢个佢佢噏几远咧？问佢近嘅嘢噶啦，即系三个月后。 系啊，可能三個月後嘅事嚟噶啦。唔係，其實佢而家講到，譬如我就我而家冇講工作噶，我從來冇喺節目講工作嘢。佢 check 到我工作我做啲咩或者係？而家面面遇嘅環境係點？環境係點？我覺得好勁。佢好簡單，我就係話我自己係我我做傳媒嘅，係啊。咁你誒你就同你好多同事唔中意你，咁全世界都知啊，我得同事嘅啫嘛。你 Facebook 我都得。講。啫嘛，即係你冇得好多同事咁嘛。即係如果你講得咁樣嘅事實，嗯，係啦，或者佢就話哦。 诶，咁、嗯、你小心啲，同你一齐合作紧嗰个鬼人。咦、欸，嗱，咁咁就,就准啦，咁就准好多啦。即系呢啲就系你睇得到。佢、嗯、叫你小心啲佢嘅身体，定系小心啲佢害你啊？咁样。系啦，即、就、系、是、小心啲佢身体。<laughs> 哇！依家喂，依家睇塔罗几钱噶？我以前睇廿蚊条嘅啫，依家贵咗百零蚊。條哇！百零蚊条啊？唔系，百零蚊几啊？ 百零蚊一个视传媒俾噶嘛，真系系嘛，唔系咩？真系唔系百零蚊呢个听真听得百零蚊一个大题目，通常都系咁嘅，百零蚊一个大题目里边你可以 focus 嗰个题目，即系譬如我问事业嘅，你可以继续 follow follow 问上去。咁但系你要转爱情嘅话咧，就系开一个新。唔好唔好唔好，坐落去问佢外星人几时到啊？我就想睇下你睇嗱，你应个，我有个朋友咧，一路大家都讲佢会出现。 但係好耐都未出現，好耐未大家好想知佢幾時出現？請問一下，我朋友幾時嚟咧？幾時正式出現咧？係啦，就係咁樣啦。跟住佢就話：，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姐，你朋友咩？誒，我想睇下佢個樣，我想睇下佢個樣係點。我大概感受下。佢隻眼好大嘅，佢隻眼好大嘅，係啊，腫啊，光頭嘅，皮膚就比較暗沉少少嘅，暗啞咗少少。誒係啦，就係咁。 瘦啲，瘦矮啊，比较矮少少嘅咁啊。嗱，即系如果佢咁样，即系可以做啲咁。如果佢咁样抖到出嚟，我就真系即刻拍佢啊！即刻拍佢啊！系，即刻拍佢啊，即刻当晚就请佢上嚟。我自己俾钱特约添啊！特约系啊，庙街二十八号，阿阿阿，佢哋咪阿梦塔罗特约。你而家冇乱讲，你就已经噏错咗噶。唔系，我唔系乱噏，即系试下啫。O K，真系咁啊！下个礼拜试啊嘛？ 下个礼拜啊，一啱嘅就即刻带佢上嚟做嘉宾，得啊！即刻叫佢上嚟做嘉宾，<的>我包佢一定多客，系咯<的>，系啊<的>！我哋去到最尾先揭底拜嗯、哦。嗯，我呢个系我一直都咁啊，陈师傅点啊？再行个，陈师傅，我哋下个礼拜做飞机嘅咯，下个礼拜做呢度。下个礼拜都唔记得咗，唔会嘅，唔系呢啲咪顺应天命咯，可能陈师傅。 知道我哋要有个咁嘅決定，所以下個禮拜又放我哋。即係話你等等嗰個咪姓陳㗎？咁我又真係準啊！又準咯，又準就係咁。O K，好啊，好啊，係咪？急尿過三個字，聽唔聽？聽咯，照照聽下希華聽嘅家希急尿。死亡，我好怕，好驚。咁我自己亦都有老嗰日。 好希望我將來嘅日子嘅裏邊，有人真係可以協助到我走最後一程。即係唔係話喺醫院病人咁簡單，你本身唔係當佢一個親人看待呢。其實你好難去接受呢一份工作。同埋我身邊嘅同事，我都希望能夠影響到佢，一定要同舟共濟去做每一樣嘢。原來唔經唔覺過咗廿年，越做越覺得係有意義咯。 希望尽自己一份力量啦。罗桂芳呢份同舟共济、互助精神，正代表住人济四千嘅同事近半个世纪以嚟，跟香港同仁一齐上路嘅态度，同一份至诚嘅心意。我自己系收获比我付出更加多嘅，所以我做得咁开心咯、啊。<laughs> 一个五班二千二百米，就好人生缩影咁样，古灵精怪，系嘛 <laughs> <吧>？<laughs> 點攰啫？唔係、那個賽後報告應該錄低你呢一段喎，唔係官方嗰段我覺得。咁啊，你話即係一隻馬原來過嚟跑跑你唔得嘅，阿趙出咁下次先唔俾。第一年前發生嗰件事呢，又冇講，因為、嗯、騎師多次喺個陣上最後幾十米係停止拆騎嘅，<laughs> 但係我已依覺得佢係跑個最佳名次。哦，<個>明啊，明啊，明啊！一個冠軍騎師就將只馬唔知點解望空，令到只馬唔跑得唔係咁。

脑海里时常残留影像。<music> <music> 好翻嚟，好啦，繼續翻翻嚟啦。咁啊，頭先咧，我講開咧，唔係喎，我好認真講我自己啲啲初戀無限 touch。因為呢個大佬，咁我覺得好 hea 啦件事。即係如果我哋討論翻我哋本身個 topic 嘅話，我覺得件事唔 h 但係你講到初戀無限 touch 喎，大佬係啊，我一個虔誠嘅教徒，你照應該係冇得 touch 嘅，仲無限 touch 有無限 touch 有有無限 touch 走咯。 齋 <laughs> 手，齋手<你>啊，咁你頭先講嗰個，我想回應翻你頭先講嗰個話題，係啊，係誒講緊有。<laughs> <laughs> 你 t o 够啦！可以俾人 touch 嘅啫，我哋冇呢咁咩嘢嘅，我哋好遵守教规嘅。个教规系咩咧？教规就系不能淫邪，系嘛？冇啊，直情唔谂。诶，你知唔知？你知唔知？里边曾经写过嘢？我问过。曾经写咩啊？我问过阿 sir 一样嘢，嗰时天主教学咪问佢，就系关于呢啲嘅。咩叫不能淫邪？系咪啊？类似啦。咁佢点答你咧？佢答，佢同我讲，佢。 系唔主张，唔 suggest，佢冇 say no 啊？佢话咩啊？佢唔主张，唔、嗯、主张，咁你系你嗰、那个唔主张不能任邪？天唔系天主教个，即系佢话悲诵圣经啊！即系佢系咁同我讲嘅，即系佢系唔建议，唔建议，鼓励，唔鼓励佢任邪，你不可以，但系你可以照做。但系做咗之后会发生咩事？即、就、系、是、另外一件事啊！哇，好多嘢噶，佢哋成日都系嗰句，你可以做。 但系之後你想要嗰樣嘢就冇，係啦係啦，好 <laughs> 多呢啲，佢哋好，即係佢哋唔係一定唔得，係<是>你可以做，你可以做，但係之後嘅嘢咧，嗯，你就啊，即係嗰件事就係咁解咯，成個原因，成個成件事就等於咁貼街招，貼咗自己搞掂，係啊 <laughs> <錯>，責任自負咁樣 <laughs> <錯>或者好似我哋啲村咁樣咧。<錯> 圍村啊！呢條路咧就唔俾私家車、唔俾公眾車入嘅，你入身你就自己負責啦，咁樣啊，後果自負咁樣。同樣嘅道理嚟嘅，係就係咁。咁啊，你頭先講開一樣嘢就係話，你信即係你你驚神，反而唔驚鬼啊嘛。唔驚鬼，即係兩者，即係兩者嚟計。即果真係純討論嘅話，咁我誒純 share 啦，係即係呢個話題，我哋成日都會自己圍內朋友都會講嘅。係我哋講咩？通常都係講。 究竟系咪真系有鬼啦？嗯、我以前都一定会讲呢个 topic 噶。咁有一次我好好有幸啦，嗯、我搵到一位高人指點我迷津啦。我好似以前节目都讲过，不过今次讲多次。系<是> <coughs> 就系、是、有一次我做一个节目嘅时候呢，嗯、我遇到阿、啊、韦斯利先生嘅。咁佢、嗯、真系智慧老人嚟啊嘛。咁、嗯、<是>我问咗佢，即、就、系、是、拍完嘢之后，我就问佢，阿、哎、先生，我想问你一个问题。 呢、嗯、个问题就系你觉得呢个世界上有冇鬼嘅呢？因为佢都写好多呢啲类型嘅嘢噶嘛嗯。嗯，咁佢就好轻松咁样答咗我一样嘢，佢就话只要有呢个字就有嗰样嘢。只要有神就有鬼啦。唔系，只要有呢个字啊，只要有呢个字啊，哦、字只要有呢个字,、啊哦、有个字就有呢一样嘢。嗯，咁佢就再讲啦，就话咁睇下你点睇呢个字啦、啊。嗯。 咁佢完咗啦。嗯。咁我呢小朋友，梗系諗咗幾廿年都未諗到。諗咗幾廿年未諗通啦。咁而家叫諗通咗少少啦。<coughs> 即系諗通咗少少嘅意思係咩咧？我覺得嗰個字咧，嗰、那個鬼字咧，其實就係未來。因為人對於未來好渴求，但系唔知道未來，所以就會出現恐懼。同樣地，簡單嚟講就係、是、大家都怕死。其實死亡咧係。 心里边嘅鬼嚟嘅，人对于死亡咁，所以你喺面对呢一样嘢，其实佢嘅形态或者系个代表性同呢件事有吻合关系嘅时候呢，人都会对相应嘅嘢会有一种恐惧心嘅。咁、嗯、<我>即系你嗰个人如果唔惊死嘅，就唔会怕鬼啦，系咪、嗯？系系啱啱啊？<吧>简单啲讲，可能系，可能系，可能系，<吧>或者体化咗，佢就未必会惊鬼。 可能佢嗰个鬼又幻化成另一种形态出现，但系当你睇化咗嘅时候，你都睇化咗啦。即系你人有啲乜嘢，都有,有人有啲乜嘢系恐怖过我未谂到啊！系紧张，比死更紧张啊！即系你除非你话我有病我唔医，哇！你真系无敌啊！你真系个人，嗯、即系你唔会噶嘛？你只要你去睇医生，其实你都系怕死，系咪先？我我又唔信有呢个咁嘅人存在嘅。<coughs>

你因為驚你好翻回，怕病同怕死系兩回事嚟。病會唔會引致死先？有可能啦，係咯，有亦都可能唔會噶嘛。但係，你都你死就唔使病噶喎。唔係你呢個你呢個講法咧，就係茶餘飯後嘅講法嚟，嘅。係係啦，唔嗱嗱，你自然反應啊！我而家講緊自然反應，係你有病，你第一時間你都會，哎，我有病，我要食藥，呢個係天性啊！ 即系我而家讲紧天性，你而家唔系？你一定你嘅天性想依班好件事回复精神，系啊，你唔会俾件事继续差落去嘅。嗯，你明唔明啊？呢个你你唔好唔好谂用先先唔好谂嗱，所谓恐惧恐惧系冇计算嘅感觉冇计算，因为你唔会我谂一样嘢我自己好惊出嚟就唔系恐惧啦，恐惧系自然反应嘛，等同于我而家我病咗，我第一时间谂就系我要食药啊嘛。你人就系社会嘅错嚟噶嘛？呢啲系系啊。 喂，讲真，唔系<不>我好认同头佢成件事一路咁、啊、一路落嚟就系、是，譬如头先佢讲话阿阿卫斯里讲就系话，你见到只字，其实你对佢嘅感觉系点样？即系好好 depends on 你嘅感觉。你见到个鬼字，你会惊，嗯、即系譬如我而家咁睇，我而家特登睇翻只字，我见到恐怖两字我觉得好恐怖。 但系呢个系你对佢嘅假设嚟嘅，即系最近我都同朋友讲一样嘢就系你嘅认知啦，你认知嗱你变知。嘅呢即系有啲人望到可能望到诶，佢望我我我姑妈，我二姑妈望到个猫字啊，佢就已经好惊，因为好惊猫，但家一见到个猫字已经系啊，就系因为佢代表紧嗰样嘢，佢见到就联想起啦，系啦，即系嗰样嘢。譬如我我最近同个朋友讲紧就系话，其实当你唔觉得痛嘅时候咧，你有冇谂过痛只系一个感觉嚟嘅？ 當你 enjoy 咗痛嘅嗰個感覺，佢同唔痛係即係同痛啊！你自己 depends 嘅啫、啊、嘛。感覺只係人嘅認知嚟，係、啊、因為只係認知，同、啊、你對嗰隻字同嗰樣嘢一樣。啊、就正如頭先，我以前點解咁驚鬼？某程度上嚇我自己，好怕死，好好恐一來怕死，二來好恐懼嗰種未來，係因為嗰個係我知道嗰一步係我後一步，你幻想到嗰樣嘢好差。 从来冇一个，我曾经都同，我记得喺节目讲过，我同我阿妈讲过一样嘢，我唔知我阿妈仲记唔记得，我阿妈即系 touch wood 啊，就系佢有一日一定会离开啦，我都同我阿妈讲，我唔冇叫我阿爸做，我叫我阿妈做嘅啫，麻烦你，如果有一日你变成你过咗身就变成咗一只鬼嘅话，你可唔可以翻嚟？嗯、我想即系你叫朋友，朋友未必做呢样嘢啊嘛，你叫我阿妈嘅话，咁、嗯、我阿妈为咗完成个仔嘅心愿，你会翻嚟？

即係外國嗰啲醫院咁去做一個叫 EVP，EVP <coughs>、e、大家知咩啦？即係揾個錄音機錄低個聲，跟住聽翻㗎啦。咁佢咧就喺成個過程入邊咧，佢就問咗幾個問題。咁佢第一個咧，佢應該點講咧？佢就除咗擺 EVP 录音之外咧，咁佢就擺咗部機喺度。咁嗰部機咧就有支，即係你睇嗰啲 Hi-Fi 嗰啲針咧，化下化嗰啲啊。Hi-Fi 啲針咧、就是、播歌，佢唔會咁樣彈下咁樣嘅。<laughs> <laughs> 咁嗰支針咧就係我嚟測試個磁場嘅，咁佢就係話啦，嗱如果咧誒呢、呃這個測試係我想同呢個空間嘅靈體做一啲測試嘅，如果你係肯同我做呢個測試嘅，你就彈一下支針代表 yes，嗯，如果你唔肯嘅咧，你就彈兩下。 代表 no 咁样啦，我呢个玩碟先嚟喎，系呢佢佢用部仪器嘅，即系有啲概佢用部仪器咁啊问个问题，咁结果个针就弹咗两下，咁<是>就唔想答佢问题。咁佢话即系佢经过好多次测试，佢就话呢个测试系准确嘅，即系起码我每次话一系一，一系一系一，一就代表 yes，两下就代表 no 咁样啦。咁佢话已经即系同做咁多次测试都惯晒噶啦咁。咁佢去到个医院嗰度又又同个灵体讲就系、是、我同你做一个测试，咁你系 ok 嘅就。 彈一下，唔好幾彈兩下咁啦。咁佢就開頭嗰、那個佢問嗰個咧，就開頭就彈咗兩下，就唔肯答佢嘅。咁佢、嗯、就問佢，咁會唔會附近有另外一啲嘅靈體係 <靈體 S 1> 願意解答我問題嘅咧？咁咁佢係大約等咗大約係一分鐘到，嗯、跟住佢就一聲彈一下。咁跟住彈完一下之後咧，跟住佢就話嗰部機咧就冇晒聲號，靜晒。」

咁搞冇幾耐咧，嗰支針咧就噗一聲彈咗一下。咁跟住佢話：咦，係，即係有個機制係，嗯、即係佢哋唔可以講俾你啲未未過身嘅人聽，究竟死後嘅世界點。咁<的>跟住佢就係話問咗個問題：如果講咗我聽，咁、嗯、會你係咪會有麻煩啊？咁、嗯、跟住隔咗一陣間咧，嗰支針咧就噗一聲彈多下。 咁即系话咧嗱，如果你相信呢个实验结果，就即系话，如果你离开咗之后咧，下低有一个有一個嘅機制啊，或者一個機制係你唔能夠透露、唔能夠泄露你之後個估計係點嘅。即係話佢唔係唔講得，佢係可以講出嚟，但係個機制係令到佢唔敢，佢會有麻煩，唔敢講係啦，佢唔敢講係啦，係啦，佢即係佢都即係鬼都有嘢驚啊！係啊，你明唔明啊？ 即系嗰个状态。咁但系你记住你鬼都有嘢响，真系 <laughs> 呢一个测试咧，就唔系净系一个外国嗰啲研究者做嘅测试嚟。呢、这个测试呢，即、就、系、是、先前一班人做过，咁啊到最近亦都有个人走出嚟又讲，又系做过类似嘅测试。佢又系问翻一啲嘅问题，就系、是、佢今次就用一部咩呢？佢用一部机。 咁嗰部机咧就声称咧就系可以录到灵体讲嘢嘅声音，直头好似部收音机咁嘅。嗰部机我冇记错个名叫 Go h s t Box，系，即唔系 sorry 个名，有啲有啲流，直接鬼流，然后啲流，你教。 系啊，鬼盒胶状，Gibson 嘅状态冇乜嘢嘅，系啦，呢个 Gib 好劲，所以叫 Gibson，系啦，呢个系同鬼沟通嘅，所以叫 Ghost Box，鬼盒，用呢个盒系同鬼沟通嘅，所以叫 Ghost。佢惊人唔唔知啊，即系费事讲啲太难嘅。系啦，Paranormal Box 咁啲人唔明。系啊，嗰啲咩 h i p o p o n y m i 唔知乜嘢，Telepathic Box 咁冇用啊，啊 Ghost Box 咁样。系。咁啊，佢总之佢就话佢开咗呢部机咧，如果嗰个灵体系要同你沟通咧。 佢會透過呢部機俾翻個 signal 你嘅，而佢透過部機嘅 signal 就係講翻出嚟嘅。咁佢話嗰部機呢？佢嗰部機我我聽過，我聽過部機擰咗呢，就好似收音機教台咁嘅，<laughs> 一開咗部機就一路沙沙聲，但系沙沙聲佢突然間你問咗個問題呢，佢係有權突然間部機會響，跟住有個人答你嘢嘅。哇<嘩>！但係嗰把聲呢、就是，就係即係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人聲。 但系咧，你系听唔到佢讲咩嘅？但系你又系要靠估嗰啲啦，即系嗰啲可能你听佢咁 <noise> 样，咁你估啊估，估估估系个名咁样啦，可能要，<noise> 即系类似咁样啦吓，咁 <noise> 类似咁样嘅声音啦。咁佢咧就做个测试之后咧，佢就问咗佢其中一个问题，我唔记得咗佢前边倾开啲咩啦。总之，突大家问咗一个问题就系、是，你系咪唔讲得俾我哋听你而家嘅情况？嗯。咁然之后嗰个嘢咧就答佢，yes。 類似係咁樣嘅，yes 咁樣嘅聲，跟住佢話 go away 咁樣，叫佢走啊。咁佢話佢即係當時聽完之後就真係驚啦，mm hmm. 即係佢開晒咪叫我走啊，大佬梗係走啦。咁佢哋就執嘢走嘅，但係根據佢嘅理解都係話，如果你離開咗之後呢，誒、呃，唔係冇真正嘅死亡嘅，佢佢話。Hmm.

<c oughs> 可唔可以俾个麦？暗收呢度。啊，咪，哎呀，可唔可以攞支灭火筒过嚟、哎。我咪笑啫，听众下咁样恐怖嘅嘢，咦？又话打晒冷震咁，系咪先？系咪先听众下？系 <coughs> 啊，系咪先？咁恐怖 <coughs> 啊！冇位啊！系咪先？ 呢、这个呢、这个系 operator 波嚟，平时小念头大蚊走。<laughs> 阿荣当佢只狗仔咁样，系啊<吧>，好外石嗰个波噶。明唔明啊？<都>即系臭皮囊。嗯，系啦。<是>总之就系一个臭皮囊咁样，所以我哋劈得低就可以就系咁啦。咁但系你幻想即系、就是、一个概念就系、是，如果你系外星人，一样噶啫嘛。有啲记载嗰啲外星人仔，就是、我可以将个身体劈低，都系成只船挂咗喺度，一只只挂晒，一件件衫咁挂晒啲外星人嘅系 body 喺度。<是> 你淨係去到，我就要上呢、這、一個，就咁樣就揀咗呢個，咁跟住嗰個就喐啦。你個身體、你個意識就黐咗埋去，咁咪喐得咯。咁跟住哦。 撞機喎、啊，墜毀咗喎、啊，俾人囚禁住喎、啊，俾美軍囚禁住喎、啊，我咪甩開咯，俾翻件衫你咯，哦、我咪走翻翻去<是>去第二件。衫，即係唔會有死，永遠。即係個概念唔會係你要懂得點樣控制自己。我哋人類區學嘅，我哋人類做唔到嘅就係我哋嘅技術，我哋嘅我哋嘅能力唔知係天生，定係<的>被人刻意改造，令到我哋唔能夠控制，隨時甩開，隨時翻入去。 嗱呢個咧就同我咧，即、就、係、是、我自己讀書嘅時候，譬如好多嗰啲誒誒存在主義嘅嗰啲哲學家咧，成日都講嘅一樣嘢就係咩咧？就係、是、誒、呃、死亡唔係真正嘅死亡，嗯、因為佢哋一路講緊。其實我初嚟都唔覺得咁 weave 嘅，就純粹覺得難明嘅啫。有幾難明咧？就講緊，即係只不過呢個係一個虛耗。你要係你嗰個靈魂，你要當你真正嘅存在嘅時候，就係、是、當你嘅身體甩開你個靈魂離開你自己嘅虛耗，而你嘅靈魂得到自由。 嘅时候，你先系真正嘅存在。冇错。咁但系喺哲学里边咧，因为嗰啲哲学家佢就谂到呢一样嘢。佢做冇跟住做落去噶啦嘛。即系佢佢都突破唔到嗰个位啊。所以呢个真系要实验，你真系系啦要实验。所以我成日觉得我成日即系觉得点解啲哲学家咁早死咧？喺某程度上，佢哋灵魂需要得多系嘛？灵魂需要得多，或者嗱，佢唔会用啲好 w e 嘅，因为如果一个哲学家佢用啲太过 w e 嘅嘢去解释，我点解我越。 近呢几年真系尤其是读完书之后我更加中意睇啲书咧。睇咩书啊？睇啲哲学家啲存在主义啊啲、哦、书咧。其实班人咧，根本上就系一班 we r n 嘅人。 但系用點樣用一個好實在嘅，即係用講得你明，講得你明，<是>而揾一啲好文學嘅嘢，因為佢有一定嘅地位，而去講一啲點樣咁 w e 嘅嘢你聽。其實嗱，好、啊、簡單，可能我俾一本關存在主義嘅書，即係講頭先啊，你要拎你嘅靈魂啊、區學啊，跟住同埋一班人咁樣。你俾一個可能真係好 new age 嘅人睇，佢會覺得你哋講緊嘅道理一樣。嗯、只不過佢冇教你個方法點樣去做，你,你就要不斷尋求，不斷去尋求。係咁<是>。 你就未尋求到個方法咯，或者佢教你尋求個方法嘅時候，都依然係嗰個問題係咩？就係、是、你到死亡先可以乜嘢？佢冇教你點樣去甩開嗰樣嘢。嗯，咁呢一個我自己覺得，即係頭先你講嗰一個就話，哦，我唔係真係死嘅，只不過除咗。 除咗件衫，著一件衫，嗰、嗯、個道理其實好你，因為因為而家我哋一有一出世嘅概念，就係我哋而家呢個人就黐住個身體，係係<是>啊！我哋從來都未真真正正試過甩開個身體，啊、除非你發發夢啦、啊，嗯、或者有啲人有貧死經驗啦、啊，或者靈魂出竅啦，係咁佢就感受過離開咗個身體，即係個身體同個人離開咗嗰個感受啦。咁你感受過嗰啲人呢，佢哋話冇個個感受，咪同真人正常一樣咯，嗯、只不過。 你唔系一个实体，但系你一样有嗰个思想，你一样有嗰个谂法。你只不过见到自己件衫摆喺侧边，系系系，见到自己个身体摆咗喺侧边，或者喺上高望住自己瞓紧觉，瞓紧觉。其实你望到自己嘅身体甩开咗，一样啫嘛。其实就系话，所以当你甩开咗之后，你发觉，咦，原来我可以唔关系到呢一件呢一堆衫噶。嗯。 但係你講到呢一個位咧，即係<的>我自己覺得最恐怖嗰、就是、樣嘢係咩咧？即係我呢一排成日都咁諗，近呢幾個禮拜我搭車嘅時候咧，搭西鐵見到啲人咧翻工啊、放工，佢樣好愁啊，<的>即係見到個樣好攰、好愁。咁嗰陣時我就會望啦，佢咁愁咁攰，即係 apply 翻你嗰樣嘢就係、是、佢 kind of 當我,我當佢去到八十歲啊，佢辛苦勞碌一生去到八十歲過身，原來佢唔係真係死嘅。 即系佢唔系完，首先我唔理佢完之前得到啲乜嘢啦，可以到佢完咗嘅时候，佢原来要继续落去嘅时候，嗯、哇，真系大祸啦！嗱、哎，你又唔可以咁讲。即系如果系咁，<你>即系我咁谂。头先你突然间咁讲，嗯、即系当然我哋要 assume 件事我，我哋嗱，点解你会件事会好？首先第一样嘢，点解嗰个人会会个面咁难睇咧？面色，因 <laughs> 为你有冇谂过咧？或者搞啲因为 O T 啦，系啦。 O T 点解会难睇咧？O T 又冇钱啦，第一系啦，<吧>第二 O T 又攰啦。<是的 S 1> 我可能想翻屋企陪女朋友，嗯，系咪可能有有计划噶嘛？人哋咁啊，突然间你用 O T，咁又要又要推迟个计划啦吓，或者我可能约咗人食饭，或者我约咗人去玩，或者我要去沟女，你用 <是的 S 2> 我 O T，梗系唔开心啦。样样嘢都系唔开心噶，但系你要谂下一样嘢，你点解要 O T？点解你要食饭？ 点解你要沟女？个原因其实系因为你有呢个身体啊嘛。系。喂，我想话咧，即系讲句风凉话，<哇 S 3> 风凉话就咪正正就系，我而家翻工都诶叫做好多嘢做啦。即系讲真嘅。系 <是的 S 3>。喺诶换转以前咧，我都会觉得好面如死灰嘅翻工一定。系啦，系啦，系啦。但系当你嘅人去咗另一个经历之后咧。 我而家係覺得就係、是、正正啦，你其實你覺得 O T 又冇嘢，即係你睇呢呢個真係社會嘅錯，佢潛移默化講俾你知，其實你唔應該 O T 啊。係啊。

系啊，系啊，大部分大部分嘅人都唔享受工作噶。即系譬如而家我咁样工作，我唔系因为喺度开咪。我先讲就系、是，如果工作上你带嚟我一啲烦恼或者令到我咩嘅话，其实我觉得几开心噶嗰件事，因为我做紧一样我自己中意做。我话俾你知，绝对系啊！啊我而家绝对感觉系，你有个烦恼去解决，你而家未来解决唔到。嗯，咁你以前会惊，以前真系会惊，瞓唔着啊！听日点算咧？点拍咧？咁你会惊，但系而家唔系。 你會知道，你去到嗰一刻，你就隨住自己嘅心情做，實會拍得到，實會做，實會做得到嘅。你知道自己個嘅嘅源頭個核心係想做啲咩咧？你自然咧，你嗰樣嘢係會解決到嘅時候咧，嗯、你就會享樂咗嗰樣嘢啦，嗯、就享受呢、嗯、一個咧，我覺得同人相處咧，都同樣嘅道理嚟嘅，即係 <是的 S 3> 有人就會哇，你身邊嗰個咁麻煩，或者你朋友咁麻煩，咁麻煩，點解你都依然要同佢相處咧？其實好多時就係因為你。<laughs> <laughs> 享受緊呢樣嘢，即係就算去俾屎你食啊，即係同佢嗌交，日日嗌交，嗌交，你都依然好，我 enjoy 嗰樣嘢，因為你本身係同緊一個你想嘅人去做，你同一個唔想嘅人去做咧，sorry 啦，你少少嘅，就算去同你食好中意嘅嘢，你都唔想嘅，咁呢一個就係你就會好唔明，係啦，同埋呢，咁你下個禮拜會唔會好 enjoy 個節目咧？阿 <laughs> 陳師傅喺度。 我想問你呢個問，其實佢潛意識係 enjoy 嘅，enjoy 嘅，唔係點解揾佢上嚟做嘉賓啦？你睇，下，我揾佢上嚟做嘉賓，但係你兩個揾你上嚟做嘉賓又唔關我事噶。咁但係我即係我哋又 enjoy 佢上嚟，我好 enjoy 你啊嘛個問題係，唔係呢個享受主義嚟噶嘛都係，係啦，即係我好 enjoy 陳師傅上嚟做嘉賓。 佢租質啊，Cobra 候我好 enjoy，或者我又搞佢。假設佢租質我我都好 enjoy。係啊，唔係你見到佢你搞佢唔掂咧，我又覺得好過癮。係啦，因為我好 enjoy 呢個工作。冇錯啦，你都 enjoy 個工作，我好 enjoy 成。你都未答我，咁你真係 enjoy？雖然難受，但係我好 enjoy，我冇介意過。雖然咧，雖然我冇講過話，我會唔開心啊！ 我冇问你，我問你,我问你迎唔迎灾咯？我冇唔开心。我肯定你好开心，觉得件件事唔好。我肯定你好介意过，<laughs> 我只不过系惊啫嘛。其实呢，佢头先讲嗰样嘢咧，我一个我唔知算唔哲理啊？嗱，我得出一个结论嘅，我呢，就觉得呢，我自己呢就好小气嘅。嗯、我就成日同人讲呢，我大量啲算啦。嗯

喂，即系嗰啲人第一句走出嚟，<如>第一句走出，嚟。嗱，我同你哋讲一句说话，嗱，我唔系煽风点火吓，不过咧，我想系啦，你就系煽风点火，<的>嗯、你唔好对号入座，你 Facebook status 唔好对号入座，<的>想人对号入座，冇错话呢啲。正如咩叫做唔怕死咧？唔怕死就系、是、你而家个外形病到死死下，你都唔知。 呢啲叫做唔怕死，因為你都唔覺得自己病，識死，可能係，即係都係唔驚，即係或者係你自己都你都唔知佢就死啦，你流晒鼻水，咳到好晒血，你都唔會睇醫生，尿曬鹽水，唔係你你都唔會覺得你自己有問題，你覺得呢個係你生活嘅一部分，貼晒成身都係，即係呢啲就已經係你超越咗嗰個人體極限，係唔需要諗。跟住就下個禮拜要你打波咁樣，係啦，瞓喺醫院。但係呢種人可能反而就好翻，因為佢嘅。 正能量啊嘛，正能量，咁佢唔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啊。咁咪冇問題咯，咁咪冇問題咯。係啊，係啊，真係噶，真係噶。你知唔知道咧？係有一個調查，嗱，我唔知道而家係咪仲準咧。有一個小調查咧，原來發覺精神病嘅人咧係唔會有傷風噶。精神病嘅人有冇講嘅點解？係唔會有傷風嘅，或者係精神病嘅人咧，即係佢個病就精神病啦，即係佢唔會有傷風感冒啊嗰啲病。 根据个调查，根据调查根据调查，我唔肯定呢样嘢真定假，但系以前我有个 <coughs> 长辈讲咗好多次噶啦呢句嘢，系佢<是>深信呢样嘢，佢佢<他>根据一啲医疗报告深信嘅。咁究竟系咪即系话个病其实系我哋谂出嚟啫嘛？嗯，诶嗱、欸，啊、喂呢呢样嘢咧，你发唔发觉咧？嗱，譬如我当咁啦，即系你讲开呢样嘢喎。嗯嗯嗯 我有少少少少诶、欸，开始觉得自己成日啲人话自己开始作感冒，系讲声话自己开始作感冒嘅人，跟住就感冒，就真系感冒。嗱，你可以话佢真系有病，嗯，但系因为佢觉得自己作感冒，佢成日潜移默化讲嘢、嗯、啊，嗰<了>样嘢啊咁。啱啦，我讲俾你听，你哋细个。 即系我细个做翻学嗰阵时，有冇试过诈病啊？你哋梗系有啦，诈病成。我觉得自己真系病噶嗰阵时，我都系同自己讲病。我咧就中学嘅时候咧，试过一次诈病，系。咁诈病个主要原因咧，其实咧就同女朋友去去去玩嘅。哇！你诈病而家因系咁啊？系啊，我诈病而家因纯粹唔翻学嘅啫。哦，咁我同女朋友去玩，都系唔翻学噶唔系，我好简单嘅，纯粹。唔系佢着住校服出咗门口，就同阿妈讲。唔系唔系唔系，我直头话俾阿妈听我病。 系，跟住话埋俾学校听我病，咁你点出街咧？我想知你病咩啊？你出街你阿妈咪，哇！你点出街病？我话俾我阿妈听我病，咁我阿妈都会出街噶嘛？哦，咁你明唔明啊？咁我阿妈出咗街之后，咁我咪病完咯，系啦，就系咁啦，类似咁样嘅嘢。咁咧，当时咧，当你话俾人哋听你病嘅时候咧，你感觉上你真系觉得自己突然间好似尖寒尖冻、头痛咁样，点办啊？系啦。 系啦，但系当你唔知点解一出到门口见到个女朋友拖住手之后，突然间，诶冇事，咦，冇晒啲头痛嘅喎，咁<的>样你个人嘅身体其实系因为你想自己点样而系会发生嘅。诶、欸，呢、這、一个呢，其实同麻醉嗰件事好似。嗱，我有个朋友呢，每一日其实佢可以搭巴士翻屋企，但系会揾好多唔同嘅籍口同自己讲，我要搭的士翻屋企，即 你見佢好好麻醉到佢嗰個位咧，好似真係唔搭的士翻屋企咧，就唔得啦。解解決唔到嗰件事係咪咁啊？希係啦，嗯、阿希都話係啦，係啦、嗯。即係我遇到個人係咁，即係佢每一日都要揾好多隻口俾自己。其實即係譬如你係潛言默化，不斷你係抽一啲嘢出嚟，你認為自己係咁樣。即係譬如好簡單一樣嘢，就係、是、有人同你講，即係話啊啊邊、啊、個邊個唔好嘅咁樣。 跟住你就會隔硬挑佢一啲，見佢你就會覺得佢好衰嘅。你就會覺得佢好衰嘅。但係你，因為你其實你當其時你已經有個有個諗法、嗯，有個概念，你有個概念，你係要呢一個人變成咁樣。嗯、而你本身有個概念，你要打破嗰樣嘢，其實好難嘅。咁你就慢慢慢慢越嚟越塑造咗。其實你自己都要塑造。其實我覺得有時病咧都會係咁，即、就、係、是、好，你學你話即係詐病嘅細個咧。 哇！唔係發燒，哇！我真係發燒，好熱，煎黃知凍，我頭痛咁樣，跟住就開始同阿爸講，哇！我真係發燒，呢個就係相信啊嘛，跟住你就不斷同你阿爸講，你我真係好唔舒服發燒，明明你就知自己冇燒。 你阿爸摸落你额头度咧，又好似呢啲喎，系㖏輕輕地好似。咁当其时最最快嘅做法就话探热啦，好啦，探热探热最快嘅方法系咩咧？跟住啊，我去个厕所，跟住探热，跟住就开个暖水嚟怼针，针落去，系针一定过温度，跟住再夹落架底，系啦，唔使噶。当你觉得自己会发烧咧，嗰啲针真系会高啲噶，系嘛？系啊，真会高啲嘅。个温度点样会高？跟住就会不断。我测试过啦。 你你而家講緊呢樣嘢呢？我我最近睇咗套戲呢，我建議大家去睇啊，可以相信自己就會變成嗰樣嘢，就係、是、撕裂啊！我唔知你哋會唔會睇？哦、oh,，撕裂，撕裂嗰套電影叫撕裂啊！咁佢<的>就係講緊唔係精神分裂，佢係講緊多重人格，又又係三個，係啦，係類似係有三個身份。咁佢講緊其中有一段戲呢，就講緊一個大學嘅教授講緊誒多重人格嘅病例，曾經有出現過一個就係話誒。呃 本來譬如我有兩個人格，係<是> A 嘅人格呢，佢係有誒、呃、可能係講緊高血壓嘅，OK？佢當變咗 B 人格嘅時候呢，佢個血高血壓係冇咗嘅。係啊，係啊，佢嘅、啊、人體係會有呢個相信自己。而嗰套戲大家可以睇下，佢就係咁多嘅人格裏邊，只要佢變咗個人格呢，佢個人嘅體質會因應佢嘅人格去變化嘅。呢一個呢，呢套戲因為呢套戲呢。<size> 到之後出咗誒、呃、一啲報道咯，如果冇記錯，一百冇做嘅做咗報道，真係訪問一個人格分裂者，原佢<是>都講咗同樣嘅道理。佢本身可能好體弱多病，佢<是>其中一個係好體弱多病，成日屋企匿埋唔敢見人。但另一個一個好外向啊，好大力啊，<是>做好多嘢嘅。基本上係同一個身體，其實就係你相信與唔相信。嗯 自己能够做到嗰一样嘢，嗯、而影响到你影响到啊嘛，physical 你会影响到啊嘛。嗱、啊，其实呢一个概念呢，喺 New Age 嘅学说呢，就成日都讲紧就系你个、那个叫咩？你个、那个想法创造个实相，呢、嗯、个就系成日 New Age 概念入边讲紧一个<是>一个咁样嘅事实，就系、是、你只要相信嗰件事系会发生，嗰件事就系会发生。即系喺好耐以前呢，我以前同一个人合作做一档生意。 咁我喂，咁你都要去揾 job 翻嚟嘅，你唔揾 job，咁兩個坐喺度點會有咧？咁，佢講咗幾次同我講話，你相信有咧就會有噶啦。你咪想打喎佢？咁嗰陣時真係唔係想打喎佢，嗰、那、陣、個、時想中佢，直實揾個滅火筒噴佢。<laughs> <laughs> 黐线嘅，即系大部分人都会咁谂嘅。但系当你真系接触咗 New Age 概念，当你接触咗神秘学嘅时候，你会发觉嗰样嘢原来真系咁样发生。咁当时有冇生意翻到嚟咧？啊，当时冇啊，因为因为佢，咁嘢啦，大佬，你讲完出嚟又话冇，因为佢讲 <laughs> 完呢件事之后，我哋冇合作，已经拆咗货，因为佢讲嘅呢个笑话就拆咗货啦，系啦，冇合作，收笠呢条友。 好似善嘅，点同、啊、你合作嘅大佬？你讲呢班说番话，<的>你都改咗。但系咧，我而家可以用翻个换转翻个角度。我过几年之后我，我见翻佢，我同佢讲话：，喂，你嗰阵时讲嗰啲嘢，我终于明点解。因为我而家自己就经历紧呢一样。跟住我同你讲。 <laughs> <非>我唔信笠噶咋，唔好信老当年讲嘅嘢，我而家好惨啊！真系唔好信啊，大佬，好信，我而家半半唔系，我见到你、嗯、就系想同你讲，<laughs> 当年我系错噶，我哋应该出去搵生意嘅，大佬。嗱，佢即系唔够信咯，我哋作 deback 翻头先。 最盤古賽嗰個意念就係佢唔夠信，佢純粹係用一個説話去去去求，所以我而家講緊嗰個概念就係成講成晚嘅概念就係話你要相信啊嗰件事係啦，你就會發生嗰件事係啦，而呢個就係所謂成日都講緊嗰個叫做 law of attraction 係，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個信念嚟，嘅。一個信念啊嗱，呢個係一個信念，但係嚟到而家已經開始真係有一啲科學家。 或者有一啲嘅物理學家，佢哋嘗試去做一啲實驗外國嚇，咁、啊、當然嗰啲係好小眾嘅科學家，佢哋、嗯、做一啲嘅實驗就係嘗試去做。究竟你真係去相信嗰樣嘢發生嘅時候，究竟發生嘅機會率有幾大呢？而譬如你話哦，我相信，舉舉個例，誒、呃，我相信我望住你嘅電話，你嘅電話會爆炸嘅，我會啤爆你嘅電話嘅，咁 <是的 S 1> 但係佢唔爆，去到最尾就係因為你唔夠信咯。嗱、啊。

佢嗱譬如佢拎住啲匙羹咁樣啦嚇，佢、啊、喺你面前咧，啲匙羹係鐵噶嘛，硬噶嘛，一齊咁近佢離啦，啊，佢隻手掂住咧，突然間嗰啲匙羹咧好似條膠軟軟咁熔咁樣，樣一跌咗落嚟，跟住隔離嗰個睇住嗰個，哦哦咁即係嗰個人好大反應，因為佢近佢嚟睇住啊嘛，係<是>，佢放翻手俾佢拎嗰支嘢硬翻晒。嗱 <laughs>，大家一路咁多年咧。呢 咁多年，大家咧都当佢系一个魔术家、<laughs> 魔术师嘅，你笑咩嘢？<laughs> 你谂啲衰嘢喺度笑,笑。<笑>但系咧，最近点解大家认同咗佢所讲嘅嘢？大家深信，而家已经深信佢系一个有超能力嘅人，就系、是、因为早几早个月，CIA 公布嗰一千三百万份档案，嗯、其实就系当年捉咗捉咗佢去做实验。哦。

將人哋只戒指咧整攣咗佢，係<是>即係例如當你係嗰個有超能力嘅人，咁你嚟到見到卓飛，卓飛就將只結婚戒指擺咗喺手度，跟住我揸埋，我話嗱你唔准掂只戒指，但系你如果用你嘅能力整攣佢咧，我就信你啦咁。咁、嗯、<coughs> 當然佢真係做咗呢樣嘢，佢整攣咗只戒指，跟住嗰個人信佢，信佢嗰個人係邊、那個咧？嗰個係一個納粹科學家嚟嘅，係就係當年係做誒、呃、阿波羅實驗個嗰、那個。 即係太陽神阿波羅實驗嗰、那個阿、那個、頭嚟嘅，即係去咗美國嘅。咁佢當時有個人問佢話：你係咪可以睇到只戒指攣定係咩呢？」佢話唔係。其實你要做嘅就係你要相信你整可以用你嘅用你嘅超能力或者你哋嘅諗法去整攣嘅戒指。嗯、而個大前提點解佢可以攣？有啲人做極都做唔到佢攣，有啲人做極都係正常嘅呢？或者,或者彎整彎支匙羹，點解個個都？ 做唔到點解有啲人做到呢？佢話、那個大前提就係你本身你要相信你做得到先。咁呢件事正如咩嘅啫？但係你要講你相信你做呢樣嘢呢？嗯、原來你講相信你做得到呢個咁嘅公呢個咁一句説話呢，係好複雜嘅。即、就、係、是、你要相信係要你要去到徹徹底底相信。係啊。而你係你要即係、就是、等於你而家，我而家拎住兩條橡巾，咁有條綠色橡巾。 我摆咗喺呢度，揸埋隻手，跟住我放開隻手，高巴<果>。<C> obra, 如果你變到我、那個、天日上蘋果噶啦，肯定。梗係啦，梗係變唔到啦，而家梗係綠色啦。但係我而家話俾你聽，你覺得條呢條橡筋係咩色咧？如果開出嚟，你覺得係綠色嘅，咁咪 <laughs> 就係綠色咯。咁你一定係相信係綠色噶，唔係係色。紅色。<laughs> 系 <laughs> 红色，我见到系红色。咁我相信你听日会俾人拉。<laughs> <laughs> 我相信你听日要掩饰。<laughs> 我相信你听日就会，<laughs> <laughs> 即系你明明嗰个相信程度要去到咁，就系话我要你相信就系你一缩开只手，只戒指要挛咗。咁 <laughs> 我细细个睇。 赌神都明白呢個道理嘅，係啦，因為點點解赌神變到隻雞穿衫嚟？即要相信嗰啲陳刀仔點解曾經試過失敗，就係佢唔相信。係啦，其實佢用緊同一個概念，即係如果陳刀仔徹底相信嘅時候，佢因為佢已經唔會再諗變唔變到咧，佢知道開出嚟一定一定係啦，睇到嗰一幕嘅。係啦，其實當時佢哋拍《赌神》有用過呢一個概念擺咗喺入邊。係啊，真係噶，因為嗰個概念就真係咁。你要相信嗰樣嘢發生。 你要徹底相信自己，咁佢就相信啦。咁話其實你個個人都可以做到嘅超能力，只係你唔夠相信，因為你俾現有嘅嘢去括限咗你，去限死咗你嘅諗法。例如，誒、哎、一支匙羹有乜可能會攣到？同埋你做嗰樣嘢，即係你準備去做嗰樣嘢嘅時候，嗯、或者身邊就會有人問你，人哋已經覺得你傻，啊、即係你覺得你傻嘅嗰一下，你已經對自己有少許嘅懷疑。我係咪傻呢？我係咪真係要信呢件事？同埋期間，你會不斷失敗嘅。 嗯，即系你不断失败。所以所以正话讲紧嗰个呢、這个人啊，个个个报告一公布咗之后，而家大家都深信佢系即系有超能力。过生日啦，佢未过生而佢而家好老啦，而家<還>七廿几岁。佢已经，佢佢系一个全世界最出名嘅人。佢系同 Michael Jackson John an、啊、John Lennon 啊一呢啲咁嘅名人系好好朋友噶。佢系好朋友嘅，即系佢系一啲你都可以话啲人当佢系一个灵性导师啦。但系佢都好好坦白咁讲，佢话我。我 屋企好穷，由细到大都好穷嘅，所以当我揾到好多钱嘅时候，佢系沉迷咗去揾钱嘅，嗯、即系佢系对钱就有一个诶、呃、叫咩迷恋嗰啲钱啊，嗯、所以佢揾咗好多钱嘅而家佢系，咁佢而家退休啦，因为好老啦，嗯、但系而家退休之后，再 CIA 公布啲档案，先至发觉原来当年 CIA 系揾咗佢做咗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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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多次嘅研究，就系、是、研究佢嘅超能力，嗯、就系希望攞佢嘅超能力嚟到。 打仗或者攞情报，你明唔明我意思啊？明唔明,明，因為你既然实质上做到，嗰原来二次大战嗰陣時咧，中国啦、前苏联啦，已经系利用紧研究紧呢啲超能力去去去做一啲资讯嘅资讯情报嘅收集。以前纳粹德军都系咁样做，<的>以前纳粹军德军都系希特拉揾好多呢啲神秘学嘅嘢啊，啲超能力嘅嘢咧，其实都系希望想统治地球啊。 咁只不過你嚟到近我哋呢呢近呢幾十年，而家就用咗另一個概念，就係、是、用科學去抬頭啦。嗯、科學證實唔到嘅嘢就係假嘅嘢，就係、是、流嘅嘢。但係只不過科學。 未证实到超能力嘅存在啫，唔<的>代表佢系流嘅、嗯。我见到听众留言都话同回魂嘢个状态一样，系又<的>要相信咯，你<為>要相信咯，因为啲人觉得周、嗯、即系里边啊周星驰系傻。系，所以某程度上你话而家即系之前头先所讲话点解会有神咧？其实所谓神咧就系、是、协助你，令到你相信件事嘅一个催化剂啫。系咯<的>，即系再嚟就系即系等同于咧。 你自己每一日同自己講，我要朝頭早咧就七點起身跑步嚇，九點食早餐咧。你做一日之後，第二日唔會做噶啦。但係如果有條女或者有有個有個朋友陪下你去咧，咁你係真係會做。係啦，我覺得拜神一樣，即係佢日日喺度對住你，你有人陪啊，有個盤啊，啱啊，係咪先？啱啊！拜神嘅指指導指導員啫，即係佢。 陪下你咯，佢你有個目標咯，做下咯。因為你求咗神，你又想見神。我覺得係呢個狀態同埋你即係可能你誒，你祈禱又好啊，拜神又好，即係定時定候你去做嗰件事啊。咁你嚟做呢件事，你又提醒咗你你要去做一件嘢啊。就正如你有頭鈴，頭鈴又頭鈴啊，條鈴啊，條鈴啊，有頭鈴。係啊，啊頭鈴又叫你做啲嘢，咁你個 motivation 又大咗好多咯喎，係咪先？根本上係一個。 系啦，你做完你做完，佢俾咗儀式你，佢俾啲儀式你，令你好好好信心呢件事。嗱 <是的 S 2>，你而家摘聖杯，摘聖杯摘唔到，你係會摘唔到嘅喎，你摘唔到會想摘到噶嘛？你到佢俾你摘到嘅時候，你會覺得啊，摘到即係得啦，嗯、即係佢已經俾咗個默示你係得，你自己潛意識已經俾自己個默示得。再嚟就係、是，如果嗰樣嘢真係得，佢叫你還神，你好樂意還。還完之後，下一次做咩咧？再問過，然之後再嚟就咩？ 我上次都得，冇理由今次唔得。嗯，再扎<摘>。唔係，<摘>你呢個即係再扎。你呢個即係人嘅諗法啫。係啊，但係你要諗下、啊、就係因為佢摘完之後，因為佢還咗神，做咗好多嘅儀式之後，係、啊、令到嗰個人更加深信冇可能會唔得。所以嗰件事咪發生？係係係係，係嘛？你你你就係因為佢幫助你，可能你又純粹係勤力咗啲。 个人又开朗咗啲，又相信多啲，又相信多啲，咁你咪做到件事咯。所以嗰个大龙凤其实有用噶，有用噶。嗰嗰个我觉得系一个啦啦队，我成日话系啊，系啊，我嗰嗰个绝对你信每一样都系一个啦啦队，你俾你嘅啫。你你冇你唔系你唔会信一个啦啦队帮你做嗰件事，但系你会信佢俾到鼓励你。系啦，即系呢个面对呢件事嗰个能力或者嗰个个精神应该咁谂。但系嗰个大龙凤咧好 depends 嘅，即系我又用翻嗱头女。 头叫你朝头早同佢七点钟起身跑步，<的>你会有怀疑自己得唔得？<的>头驴嘴你一啖，跟住俾个甜头你。医生啦咁啊，系啦，听西得唔得啊？齐起身，哇！你又谂啊，其实跑完步、嗯、可能又有得嘴头驴一嘢喎。咁<的>你嗰个就系、是、其实你同嗰个杂性杯去俾一啲甜头你，去同你讲得，你又自己得嗰样嘢，咁你得咗，即系培养去跑步。 換一包換啲，<是>你又希望我又追翻你，佢追翻你又有个回报俾翻佢，<是>即係一個過程裏邊咧，你不斷諗件事。我<的>覺得你用呢個比喻好似好奇怪。唔係、嗯、啊，我哋不斷都喺度培養緊頭緒同埋相信嗰樣嘢啫嘛。係<的>，只不過我哋你揾緊一個形象嘅啫嘛。你頭緒都可以係你女神嚟噶，你啲。<的>

讲嘢冇内容啊，又唔系神秘学，一啲啲都唔神秘啊嘛。其实其实有呢个节目不嬲都冇。其实你谂下个逻辑讲咗出嚟，点会神秘咧？系啊，我哋都讲得出。神秘嘅嘢系冇人讲噶嘛？大我话你知一个神秘学嘅节目系咩咧？由头到尾三个都唔讲，出声，咁就叫做神秘学节目，咁啊叫神秘学节目啦。节目咁，系啦，所以咧搞清楚个逻辑先睇节目。嗰啲叫做神教，系啊，系啊。跟住你就系我哋就系咁啦，一人一支 cam 咁望住。系啦。